好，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節目啦。大家好，我哋呢個係熱血時報嘅網台節目，咁而家係直播進行緊嘅咁樣。咁阿貓 pat pat 應該好 Q 多人喺度，多人到爆炸咁樣。咁點解咁多人咧？就係因為咧今日咧係呢個咁樣嘅嗱，你睇下大家幾有台慶嘅自覺，係啊，個鏡頭嚟到嘅時候係會揮手嘅。咁係嗱呢個就係今日就係2014年11月11號。咁樣咧，今日咧就係咧熱血時報創立2週年嘅日子嘅，咁就係我哋今晚就 suppose 係台慶嘅，咁樣就會有啲原本有啲慶祝活動嘅，咁當然而家乜鳩都冇啦，咁但係我哋都繼續繼續喺呢度都係一種都幾特別嘅活動嚟嘅咁樣，咁我哋最好啦就係去到2週年嘅日子，可以喺呢個旺角街頭同大家講我哋熱血政治本土起義。咁呢個都係一個幾特別嘅時刻啦。2年前嘅我哋由9月份開始啦，就開始籌辦呢個熱血時報啦。第一年嘅11月11號咧，我哋仲懶係中產咁樣，蘭桂坊喺度搞我哋嘅開台嘅呢個 launch party 啦。跟住然之後仲請埋啲名人嚟啊，嗰啲咁樣，名人包括大班咁樣。咁我哋今日就唔叫大班嚟，因為大班嚟親就叫人切嘅，仆你街，成日拉叫人切咁樣。咁我哋時佢唔開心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切咗大班呢個喺名單上面切走咗大班啦咁樣。咁啊冇邀請佢嚟。咁其實咩人都冇邀請嚟。咁係亦都唔需要邀請，因為係香港人嘅自然就會出到嚟旺角或者係銅鑼灣或者金鐘。咁啊 just happen， 只不過我哋就喺旺角去做呢個直播啫。咁第二年嘅11月11號，即係上年啦。即係上年嘅11月11號，即係我哋成立嘅1週年嘅時間咧，我哋嘅慶祝活動咧，個台慶咧就已經改咗喺街頭㗎啦。係啊，中環遮打花園。我哋嗰陣就係我哋反而佔領過中環喎，原來人哋冇佔領過。咁就係我哋就喺遮打花園咧，就係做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嚟到去慶祝台進行一個集會，跟住就喺街度咧就飲食啊嗰啲咁樣。咁但係今日都唔會有啲咩飲食㗎啦，因為即係亦都唔會喺度搞到相當之 party， 相當之喜慶一樣。咁但係我係高興嘅地方就係在於今日冇俾人清到場，我就係高興㗎啦。今日仍然有呢個咁樣嘅佔領場地喺度，能夠可以大家一齊共度我哋呢個熱血時報2週年嘅日子，我就已經係高興。2年前成立呢個熱血時報嘅時候。當然，我哋係希望令到香港有一個比較進取或者係爭取更好嘅權益，同埋為香港民主可以更加進步嘅聲音可以出到嚟。兩年嚟，我哋都不斷努力啦，不斷嘗試咁樣，個過程都係做得唔好嘅咁樣，我哋亦都冇成功，即係話推動到啲乜嘢。即係其實有少少嘅，都係當然我人謙虛啦。咁但係即係實質上亦都唔係話我哋帶動到啲乜嘢。而2年後嘅今日，我哋係相當之榮幸，我哋呢個台呢個平台係依然存在。我哋好榮幸，我哋熱血公民啦，同埋熱血時報啦，可以喺一場雨傘革命入邊參與其中。呢個係一個香港人創造嘅出嚟嘅奇蹟。一個係香港人，一個係香港人自己去寫下一個重要嘅歷史。咁我哋好榮幸可以參與喺入邊，亦都好榮幸我哋2週年嘅台慶可以喺香港人用佢哋嘅決心意志去打拼出嚟嘅一個佔領場地上面去進行。咁我哋希望借住我哋呢個平台可以鼓勵到更多人嘅參與，尤其是去到呢個11月嘅時候。呢個雨傘革命踏入呢個第45日，清場嘅壓力越嚟越大，但係與此同時咧，政府咧依然係拒絕對話，甚至乎咧係冇任何釋出善意嘅舉動，甚至乎係今日林鄭月娥走出嚟同我哋講就係話因為上次同學聯對話完之後咧，就睇到佢哋咧就冇顯示足夠嘅誠意咁樣，咁啊冇對話空間㗎啦，仲牙斬斬咁話已經做好清場嘅準備㗎啦。即係再一次就強調就係話有呢個咁樣嘅法庭嘅禁制令，佢向佢為佢哋背書，咁啊隨時就準備好咧，就去拘捕呢個咁嘅參與佔領嘅人㗎啦，嗰啲咁樣，佢其實隨時都係可以拘捕㗎啦，由Day 1開始就可以拘捕㗎啦，9月28號你都可以拘捕㗎，每一日你都係可以拘捕㗎。問題就係話，究竟你呢個咁樣嘅強硬清場同埋拘捕係唔係得到香港人嘅支持？
你試下將我哋呢度所有人都拉晒翻去，你嘅社會仲能唔能夠管治？你而家將我哋呢度嘅人拉晒翻去，其他嘅人會唔會有更多人出咗嚟咧？嗰啲咁樣，呢個係政府要去思考嘅。當然呢個政府係唔撚思考嘅啦，呢個政府直頭係冇腦嘅咁樣。咁但係佢係一個愚蠢嘅政府，佢係一個唔顧後果嘅政府。但係你哋都有責任、有義務要去將佢不顧後果嘅行動、不顧後果嘅做法，真係發生咗後果先得。如果唔係嘅話，如果佢不顧後果咁做，跟住原來最後又係冇後果嘅，咁你又只係俾奸人得逞，只係俾一班完全罔顧民意嘅人去教育咗佢哋，教育咗呢個社會，教育咗下一代。原來呢個政府真係可以罔顧民意嘅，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喂，好多人出嚟表達咗意見啊，表達咗即係往年啊七一大遊行啊，或者係點蠟燭啊，喺維園點蠟燭啊，有幾多人顯示咗佢哋嘅不滿嗰啲咁樣。喂，你顯示咗個不滿，然之後政府不滿就接受，跟住然之後咧佢嘅行為就依舊，咁係冇辦法令到佢帶嚟任何嘅代價，唔可能令佢付上任何代價嘅話，咁樣佢依然就係咁樣㗎。而結果就係回歸呢咁多年嚟，佢就不斷咁罔顧民意，而人民亦都冇令到呢個咁樣嘅政府去蒙受任何嘅損失，去承受任何嘅代價。於是乎佢咪越嚟越罔顧民意咯，於是乎呢個香港咪越嚟越墮落咯，於是乎你哋嘅生活咪越嚟越撲街咯。所以今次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大家真係肯下定決心走出嚟承擔責任。亦都與此同時係甘受好大嘅風險，無論係被打嘅風險，無論係捱更抵夜、風餐露宿喺街頭度瞓街嘅所承受嘅辛苦，大家都願意去承擔。但係千祈唔好覺得夠，因為你做各樣嘅嘢唔係為咗自我滿足，唔係為咗生活嘅體驗，你係為咗令到呢個政府承擔到後果。喂，你哋可唔可以注意下？我係為咗令到呢個咁樣嘅民生或者我哋嘅民主係真係有得以改善，所以未爭取到嘢之前，大家係要知道，我哋出嚟唔係為咗滿足下自己，我哋出嚟係為咗希望爭取到真正嘅普選，所以未有任何成果之前，唔好以為自己覺得已經夠。如果假設我哋一旦呢度或者係其他嘅佔領地俾人哋武力地清場，俾人哋強硬地清場嘅話，我唔該所有朋友，你哋記住，嗰件事係唔可以就咁算嘅，可能係聽日，可能係後日，或者我哋現場呢度可能會俾佢清晒，又或者有人會俾人拉咗，咁係咪點呢？係咪覺得好啦，件事終於落幕啦咁樣？如果你心底裏有一瞬間咁樣諗嘅話，你同建制派有咩分別呢？如果呢度咁樣俾人清空晒，就係話跟住然之後就開始記錄啦，哇！我哋奇蹟地創造咗46日啦、47日啦、48日啦，又有咩分別呢？所以一旦我呼籲就係話，一旦俾人清咗嘅話，又或者我哋不能行動嘅情況底下，我希望大家都明白，我哋香港人係有責任、係有義務去令到呢個政府上下，如果佢夠膽武力清場嘅話，係會有更多嘅人出嚟，係會有更多嘅地方被佔領。呢個係需要你哋身體力行去做呢件事先會發生嘅。呢個就係我嘅生日願望啦，唔係熱血時報嘅生日願望。OK， 咁你哋講下先，等我飲啖水先。講嘢都做乜撚嘢？我見到佢揦咪講先。咁其實我自己咁講啊，2年之前咧，其實當時創立熱血時報嘅時候咧，我自己嗰一刻咧，我覺得係一個好瘋狂嘅諗法嚟嘅，即係我之前咧2年前係咁諗。點解咁瘋狂？我嘅諗法嘅就係，因為當時其實明顯見到一個嘅情況咧，個情況係大家都知道2012年啦，咁立法會選舉啦，咁當時就係黃洋達參選啦，咁我哋大部分嘅人認識都係因為有啲可能嘅係小説，即係佢小説嘅fans 啦，又或者係網台聽眾咁，大家走埋一齊啦。當時其實成立熱血時報，即係對我自己嚟講嘅就係，我點解會覺得係一個瘋狂嘅構想嘅就係，因為我見到我係以往譬如讀書又好，又或者你睇政治分析啊、政治理論都好啦，你會覺得好多嘢啦，即係講得係
好合乎常理、好簡單，又或者其實係好普通。但係當你去到個選舉過程裏面，你發覺原來一個真實嘅政治嗰個一面唔係你咁諗嘅時候，嗰一刻其實你係會真係有時會怕咗政治，因為你冇諗過原來黑暗嘅程度係可以到咁樣嘅地步。咁但係即使係咁都好啦，喺2年前嘅時候，咁點解我會覺得係一個好瘋狂嘅諗法？就係因為其實當時喺個選舉俾我自己一個，即係當時嗰個選舉嘅過程，一個助選嘅過程。我自己係睇得好清楚，原來我哋一直以為，即係我自己之前係好少參與，特別係政治，即係社會運動當然有啦，遊行示威當然有啦。但係你話喺嗰個政治或者嗰個政黨組織或者政黨之間嘅關係，其實好少接觸。咁啊，去到2012年嘅時候，先係真正面對一樣嘢，就係原來我以前好天真啲諗法咧係錯。源於嘅就係，即使我哋以前讀書嘅話，我哋都知道，譬如政黨有大家各自嘅利益，有各自嘅盤算。咁但係響好多普遍嘅人心目中，你以為民主派咁一定係正義嘅咯？你以為建制派一定係壞人，一定係邪惡嘅咯？咁但係去到一個選舉嘅時候，你先發現原來所有嘢唔係咁樣，而係原來好多人去到選舉一剎那，其實佢哋只係因為見到嗰個候選人熟口熟面，又或者見到相對嚟講，你係嗰個形象比較溫和、比較討好，咁就會係嗰一刻決定投嗰票，而唔會理究竟當時嗰一刻係啲咩嘅政綱啊、諸如此類等等嘅講法啦。咁到咗喺2年前係真係開始去時報，到而家今日，其實我自己咧係會覺得嘅就係睇翻轉頭。2年前我哋會覺得係一個好瘋狂嘅諗法，源於嘅就係我冇諗過我哋一班嘅手足，唔係話我哋之前話去低估咗自己嘅能力，而係嗰陣時我自己有個感覺就係我覺得嘅就係，喂，點樣可能其實一班網民或者一班我哋即呢個係一個講法啦，一班烏合之眾，因為大家唔知道大家係咩啦。咁走埋一齊嘅時候，你就網民，唔係我自己啊，我自己咁講啦，所以咪我代表我講法啦 ，OK？咪嗰一刻會咁諗，一開始嘅時候咁。你冇諗亂講嘢啊 ！send 信去理大投訴你啊！仆街網民。一開始係啊，你都講埋先啦。唔係，所以我一開始嘅時候，點解我會覺得一個瘋狂嘅諗法，就係因為我冇諗過原來一班人加埋一齊嘅時候，原來係會令到喺個過程裏面，我係獲益咁多。意思嘅就係其實我一直以嚟咧，其實我自己特別係因為我一直讀書讀上去，咁我係好少接觸其他範疇嘅人，譬如設計啦、廣告啦、傳訊啦，甚至係文書工作、編寫工作啦、編輯啦。咁喺個過程裏邊咧，其實係真係令到我原來發覺咗一樣嘢，就係原來政治傳訊或者教育嘅工作、公民教育工作，件事係可以係去到咁深入、咁深度，亦都咁複雜。咁於是喺2年之前有咁樣一個咁覺得咁瘋狂嘅諗法，但係倒翻轉頭咁睇，去翻今日喺成個雨傘革命嘅過程裏面，我反而覺得其實而家係相對嚟講覺得輕鬆咗，唔知點解，即係唔係個運動啊，唔係個運動個氣氛令到輕鬆咗，而係我開始睇翻就係原來我哋一直做緊嘅嘢，其實唔係好特別嘅嘢嚟嘅啫。我哋其實一直係宣揚緊一啲我哋覺得本身應該係大家常理，一個公民社會應該有嘅一啲嘅倫理關係，又或者一啲嘅常識嘅思維。咁但係結果喺香港一直呢幾年嘅生態裏面，無論媒體嘅墮落，又或者嘅就係政府嘅打壓，再加埋唔同制度嘅崩壞，種種加埋嘅時候，其實好多香港人我哋會自己係突然間喪失咗思考嘅能力。咁但係喺2年之後嘅今日，我睇翻原來喺雨傘革命裏面，我發覺其實我哋唔係一啲大眾或者一啲喺高官，甚至唔係幾用互聯網嘅人眼中嘅網民咯，唔係咁樣咯，而係嘅就係我先而家發現到嘅就係點解喺成個雨傘革命裏面，我自己會覺得係非常之榮幸，亦都係我相信係在座咁多位係大家今生係無悔嘅一件事。源於嘅就係你會發現到原來你係做一個香港人嘅時候，你想爭取民主嘅話，你係有咁多嘅可能性。即係以前我哋會諗嘅就係話，喂，爭取民主都係幾樣方法嘅啫，就係即係類似一哭二鬧三上吊啊嘛，就係遊行啦，跟住然之後去到嗌口號啦，跟住然之後去到嗰一下覺得你係嗌口號都冇反應，咁你絕食啦，
但係絕食嘅話，你唔會到絕食到死，可能絕食咗24小時，跟住臨樓絕食嘅話，咁都唔得嘅話，最尾點咧？最尾你咪係着救生衣扮跳海咯。咁我哋以前係會覺得你係做爭取民主運動嘅時候，其實你係得咁多嘅可能性，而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喺嗰個過程裏面係要有人帶住你先識做。咁但係喺個雨傘革命裏面，我覺得點解話對我嚟講，無論熱血時報或者在座咁多位，甚至嘅就係話而家從事緊成個新媒體運動嘅，譬如 So Red 或者其他嘅同濟都好，點解會覺得大家應該係好珍惜，同埋係要係更加之係 cherish， 更加之珍重呢一個機會。源於嘅就係、我會覺得而家成個雨傘運動、雨傘革命成功，當然係靠大家香港人喺呢個時候，大家嘅主動，大家對於出住香港嘅最基本嘅關愛。咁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其實喺個過程裏面，我見到一樣嘢，新媒體的而且個過程裏面保持到成個運動嘅資訊嘅流通。而呢個係喺呢一個嘅過程裏面，我覺得係最重要嘅。源於係因為嘅就係2年前俾大家見到嘅就係原來所謂嘅主流媒體，佢哋為咗自己一啲嘅諗法、一啲嘅 agenda， 佢可以喺個選舉過程裏面嗰個經歷裏面，你會見到佢係做一啲抹黑、扭曲事實嘅嘢。到咗而家當然係變成一啲恆常嘅習慣。咁但係你見到喺個雨傘革命裏面嘅就係、幾個區，無論銅鑼灣、金鐘、旺角，其實點解大家係會能夠一呼百應？大家能夠就係見到，譬如10月17號嗰朝清場，朝早明明可能好少人，但係夜晚大家係會幾千人走翻出嚟，係去光復旺角。所有嘅就係依靠其實每一個人，大家知道嗰個角色就係大家能夠保持資訊流通嘅話，你相信群眾就會出嚟支持翻自己，支持翻香港。所以講到底嘅就係話，而家可能大家面對住一個嚟緊清場嘅壓力，又或者嘅就係嗰個一啲嘅耳語啊，又或者心理戰上面嘅壓力越嚟越大。因為其實今日咧，我喺晏晝呢個時候咧，早呢個禮拜啦，呢個零禮拜係好少有啲人無端端走埋嚟同你講嘅就係話，喂，你哋留咗喺度咁耐啦，會搞到其他人啦，係時候清㗎啦。而家滬港通咧一推行嘅時候就會清理㗎啦。之前呢一個禮拜咧，相對嚟講少咗啊。但係喺日日都有啦，少咗啦，相對嚟講少咗，晏晝相對嚟講少咗。你觀察好離地，明唔明啊？係啦，我喺呢度喎，我喺度睇毛澤東與他的女人喎。唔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即係而家喺呢個目前呢個狀態，你係有一啲咁樣嘅情況，但係點都好啦，我會覺得嘅就係話，總之大家堅持嘅落去，同埋相信嘅就保持資訊流通，保持住嘅就係用真實、用事實去回應個謊言嘅話，我哋最終一定會贏嘅。咁我講住咁多先，多謝各位。俾兩支咪我做乜鬼嘢啫？係，咁我係要講嘅話，輪到係阿四唔講嘅，唔緊要啦。咁其實即係對我嚟，冇聲嘅喂。其實唔係輪流講嘅，你做咩啫？而家做緊節目嘅低能，你講啊！我其實對我嚟講，我感受冇咁深，因為對我嚟講，我反而我嗰個感覺就係就嚟熱血政治1週年啦，就嚟熱血政治1週年啦。因為其實我係即係由做熱血政治開始先至係正式參與呢個熱血時報嘅工作啦。之前一路都冇話即係好投身呢個運動啦。咁但係就係即係。亦都係因為咁啦，點解好？即係其實一路做節目，其實我都係覺得好辛苦嘅。一路做節目都覺得好辛苦，因為成日都會有人問嘅，喂，你哋做主持係咪好爽㗎？哇！喺度又有幾多人睇你哋節目喎？點係咪好威啊？咁樣基本上其實我都係覺得其實都唔係嘅，都係辛苦多好多啊。咁但係話喺今次呢個時間，喺今次呢個雨傘革命，我就覺得好彩1年之前我係有決定嚟做啦。好彩1年之前我係有決定嚟參與《熱血時報》嘅呢個工作啦，即係起碼而家我都可以去做到喺呢個運動裏邊，我可以做到比1年之前我能夠做到更加多嘅嘢啦，係咪？即係1年前我基本上我係近乎啞嘅狀態嚟㗎啦，係咪？但係居然都被揾我做主持，真係好真係犀利啦！你揀得好犀利啦！咁而家起碼我真係有眼光啊！係啊，你真係有眼光啊！真係，居然1年之後我可以喺銅鑼灣嘅傾偈會嘅時候，有時噏咗成粒鐘咁滯，但係唔小心揀咗湯姆啦。咁跟住，fans 話湯姆 OK
喎。咩啊？係啊，成日有人走過嚟讚湯姆啊，係啊，話佢講嘢甩甩咳咳咁好可愛啊嘛，係啊，係男嘅觀眾嚟啊，仲係呢個唔好俾湯姆知道。係啊，咁而家起碼即係話都可以有啲時候係嘛，間唔中喺銅鑼灣，即係我都可以開咪，即係講下嘢，即係做到多少少。起碼我可以比以前嘅我可以做到多少少，就係因為起碼呢一年我俾人肥咗咁耐啊嘛，係咪先？同埋元兇就喺隔離啦。咁但係起碼我一年我捱咗嘅成年都係有價值嘅。起碼而家我喺銅鑼灣都可以為大家每日講翻唔同嘅資訊啦。因為雖然我哋節目即係比較多時間喺旺角嗰度做啦，咁但係銅鑼灣同埋金鐘我哋都有我哋嘅傾偈會啦，係咪先？咁你就知啦，你喺銅鑼灣過嚟噶嘛，係咪先？我認得你啦，梗係銅鑼灣得嗰20幾30個人，係。咁跟住，咁跟住起碼即係我都會比較多時間喺銅鑼灣嘅。咁樣每晚都會即係大概喺我哋熱血政治呢個時間，咁都有一個傾偈會啦。咁即係當然個人數係少㗎啦。喺旺角呢邊大家就比較多人聚集咗喺度等我哋節目開始，但係銅鑼灣嗰邊唔係㗎嘛，即係冇人啫嘛。我係一條友開支咪喺度，跟住我係好大家好傾偈會嘅時間啊，俾大家自由發言，但係冇人嘅，下邊係冇人嘅。咁呢個時候點做咧？呢個時候我咪唯有自己講咯，係咪？起碼我經過咗呢一年嘅訓練之後，我係可以自己講到可能 at least 我講3個字或者講半個鐘，講翻當日嘅資訊出嚟。咁跟住到大家人開始聚翻喺度嘅時候，起碼都有10零20個人。咁通常有時情況好啲嘅，可能有60至到80個人咁聚喺度嘅時候，咁就會容易啲做到啦。咁即係起碼我覺得係我喺呢個銅鑼灣呢一個地方，我都係有少少嘅作為，可以幫到下呢樣嘢啦。就係因為靠住我喺《熱血時報》俾人肥咗1年嘅關係啦。咁樣跟住呢係啊，咁係咁㗎啦，真係幾難得有機會出嚟講下嘢。係啦，咁所以就係話，即係最起碼今次我覺得係嘛，即係我都總算係嘛，靠住呢一年我都總算有啲用啦，終於。嗱，呢啲就係一個運動入邊找尋自我滿足嘅一個例證啦，咁樣，但係冇用嘅，你爭取唔到普選，你自我幾滿足都係冇撚用㗎，係咪先？所以講到尾就係話，譬如今日咁樣，今日係《熱血時報》2週年嘅台慶咁樣，咁我都喺自己 Facebook 都吹雞啊，大家萬千吹雞賀台慶咁樣，但係其實冇乜嘢好賀㗎，冇乜嘢好賀㗎。結果變咗萬千 DDoS 賀台。咁啊，今日有好多 DDoS 攻擊緊我哋嘅網啦，而家究竟個網係有冇係行唔行到㗎？係上到㗎係嘛？咁我都已經習慣咗啦。即係《熱血時報》2週年11月11號去到而家成立咗2年，咁都係處於一個隨時執笠嘅狀況嘅，都冇乜特別好慶祝。尤其是係自從踏入咗10月之後，我哋嘅狀況一路都冇好轉過啦。無論係我哋嗰個網絡嘅穩定嘅狀況啦，我哋嘅營運狀況啦，無論人手啦，同埋呢個咁樣嘅呢個咁樣嘅資金嘅營運嘅狀況咧，一路都係冇好過，我哋都係隨時會執笠。咁但係問題就係話譬如有一啲資金緊張嘅情況出現咗，就係譬如其實我哋每個月都會出一份報紙啦，我哋上個月都出唔到啦，咁咪就係人手同埋資金嘅問題咯。咁跟住然之後就係但係啱啱就叫做而家仲整緊啦，希望今個禮拜日可以出到啦。咁係即係變咗喺今個禮拜日，希望出版到新一期嘅《熱血時報》24期嘅《熱血時報》。佢 suppose 應該2週年之前就出現咗嘅，咁但係就出現唔到。咁但係2週年過完今日之後，究竟24期出版嘅時候，我哋嘅雨傘革命係已經結束咗啊？俾人清咗場啦，定係已經成功爭取到普選咧？一切就靠大家啦。呢個係我哋能夠做嘅嘢，我哋即係盡做啦。有好多做得未夠好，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就係我哋睇到一樣嘢，呢樣嘢肯定嘅，就我哋未成功。而我哋由熱血公民成立嘅之初開始，我哋不斷講一樣嘢，就係成功之前，我哋絕對不要放棄夢想。而夢想唔係一種自我感覺良好嘅追求咯，夢想係要達成先至為之，即係先至係有價值嘅，先至有意義咯。即係純粹係擺一個夢想出嚟，係要嚟我畢生追求嘅。等我即係你睇下我個人幾追求啲係幾崇高、幾浪漫、幾偉大咁樣，咁呢啲係左膠所為啦。我哋係不斷咁批評呢一樣嘢。今次大家做得好多，行多咗好多步，行得好前，但係依然係未足夠。尤其是我哋而家面臨緊一個備受挑戰嘅時刻，你睇到呢幾日，呢個咁樣嘅政府
無論梁振英、林鄭月娥擺出嚟嘅嘴臉，都係相當之臭臉啊！佢哋擺出嚟嘅嘴臉就係話：喂，我忍夠你哋啦！即係講緊你哋啊，我忍夠你哋啦！跟住又放風走出嚟話時日無多啦，跟住然之後加埋個滬港通出嚟，跟住然之後又話承諾咗習近平啊，一定可以做翻，一定可以維持好個秩序嗰啲咁樣秩序，使撚你維持咩？我哋自從佔領咗之後，我覺得香港嘅秩序好咗嘅。咁係又話我哋會處理好個佔領嘅安排啊，跟住先換取一個 so call 嘅禮物。我琴晚講咗呢個完全唔係禮物。咁其實不斷咁嘗試去話俾大家聽，你睇到近幾日呢啲近呢一兩日啦，琴日同埋今日好多嘅建制嘅媒體啦、media 啦，不斷咁放風出嚟話俾大家聽，就係話，佢哋上完北京之後傾好晒㗎啦，有決心做㗎啦。然之後，與此同時亦都不斷咁放風，就係話唔使諗對話㗎啦，對話冇空間㗎啦，同埋不斷咁去塑造一個印象，就係話，喂，都受夠你哋啦，忍夠你哋啦。咁而家仲唔清點啊？嗰啲咁樣幾樣嘢加埋，嗰個清場嘅氣氛係好濃烈，唔係聽日就後日㗎啦。咁但係呢啲咁嘅姿態係咪代表我哋陷入咗危機呢？係咪代表我哋陷入咗個絕路呢？其實呢啲姿態更加突顯俾我哋見到嘅係梁振英政府嘅狗急跳牆。通常一個人俾人逼到絕路嘅時候，俾人逼到懸崖邊嘅時候，佢第一句説話咪同佢講：嗱，你唔好埋嚟啊！咁呢個時候你要做咩啊？梗係埋去啦！係咪埋嚟咁啊點咧？埋嚟又會有咩情況發生咧？我係好想真係指教一下啦，嗰啲咁樣。喂，你唔好埋嚟啊！你唔好嚟啊！而家不斷咁同佢講話夠啦，你哋唔好嚟啊！唔好嚟啊！嗰啲咁樣。通常一路講呢啲嘢嘅人一定係一路褪㗎。你見得多㗎啦喺呢度，係咪？喺呢度你見得最多㗎啦。你試下。通常你試下嘅時候一定係向後褪㗎，係咪先？咁係唔係淨係講緊示威者喎？警察都係㗎喎，直至佢有 back up 嚟啊！喂，真係大家都知啦，真係喐手打你嘅時候，邊有警告過你啊？係咪？你喺度現場你都見過好多次啦，真係嚟出手嗰陣啊，真係施放胡椒噴霧嗰陣啊，即係喺呢度幾次，我夠膽講喺呢度咁多次，我唔夠膽話次次都冇啦，但係10次入邊有8次都冇啦。佢係想射中啊嘛，佢哋就好了解啦，佢哋需要嘅實質成果。佢哋唔係為咗滿足嘅，唔係佢哋係為咗滿足，但係即係佢哋嗰個滿足係要射到你嗰下先滿足，跟住然之後係會耶嗰啲咁樣打到你嗰啲咁樣。你以為我講得好誇張啊？一啲都唔撚誇張啊！佢哋每一次掃蕩完一個地方都會拍手歡呼，黐線嘅呢班人。咁跟住，然之後，我想講嘅一樣嘢，你睇到近呢兩日，梁振英又或者林鄭月娥，尤其是林鄭月娥走出嚟話冇對話空間，各樣嘅時候，你睇到嘅被逼急嘅，被逼到佢哋係感覺到係一個即係退無可退嘅地步嘅人，好明顯係佢哋。但係我哋出嚟佔領唔係為咗令佢情緒緊張㗎嘛。我哋出嚟佔領亦都唔係為咗令到佢腎上腺素激增㗎嘛。佢哋嘅狀況就係好緊張啦。但係有咩辦法可以解除佢哋嘅緊張啊？就係真係你哋俾佢哋清到咯。就係真係你哋成個佔領嘅行動真係消失咗咯。所以嚟緊係一個好關鍵嘅時候，我哋其實係一路邁進緊嘅，雖然嗰個佔領係膠着，但係俾到佢哋嘅壓力係不斷咁樣去上升嘅。喂，好簡單啫嘛！如果佢哋冇壓力嘅話，佢有你佔都得啦。佢去到咁樣嘅地步，佢而家去到咁樣嘅地步，係可以話出盡法寶，去到不惜摧毀一隊警隊，不惜摧毀一個法院，摧毀香港嘅治安，摧毀香港嘅司法，都希望將你哋清走。你就知道佢係急到一個乜嘢嘅地步。好老實講，就算佢清完之後，呢個香港都係不可管治㗎啦。就算呢個咁樣嘅佔領徹底消失咗，佢會呢個佔領雨傘革命呢場運動，如果係失敗，如果係以一個全盤被打壓、示威者喪失鬥志嘅狀況落幕底下，輸嘅唔單止係示威者，輸嘅係成個香港，因為破壞咗嘅嘢就已經係破壞咗，包括我哋嘅法治啦，包括我哋嘅司法獨立啦。嗱，破壞法治唔係我哋破壞嘅，你要搞清楚。破壞法治嘅意思係為咗佢令到你哋知道，或者令到你哋去誤導你哋，以為你哋而家做緊嘅嘢破壞法治，於是乎不斷有唔同嘅官員，包括我哋嘅律政司袁國強同埋各級嘅官員，甚至乎我哋嘅特首都走出嚟講一啲扭曲法治嘅言辭，包括埋法官都係咁樣講。
呢啲咁樣嘅言論，呢啲對法治精神嘅錯誤解讀，係已經令到我哋香港嘅法治體系嚴重地破損嘅啦。我哋點樣可以拯救翻我哋嘅司法獨立，拯救翻我哋嘅法治？點樣可以拯救翻我哋嘅國際嘅聲譽？唯一嘅就係令到一班曾經咁樣去破壞法治嘅人，去承擔翻佢哋嘅責任，要落台咯。呢啲人要讓步咯，要退卻咯。如果佢哋係冇事嘅，反而我哋散咗嘅話，咁即係佢講嘅嘢反而係正確嘅。如果佢哋講嘅嘢反而係正確嘅話，咁呢個香港就唔係一個值得大家眷戀嘅香港嚟嘅啦。所以林行止今日咪寫篇文嘅，定係琴日寫篇文嘅，就係話如果係大家都要死心啊嗰樣嘢咁樣。咁然之後就話甚至乎係追求普選啊！你睇到中共咁強硬，爭取普選都冇希望㗎啦。甚至乎可以呼籲大家即係話可以考慮下你哋移民走啊嗰啲咁嘅。企喺林行止嘅角度嚟講，我完全係認同㗎。我完全係認同㗎。林行止放棄咗好耐㗎啦，唔係今日嘅事嚟㗎啦。林行止都睇淡咗好耐㗎啦。林行止即係又或者咁講，以林行止嘅年紀嚟到講，唔通佢可以對香港嘅未來會有好大憧憬咩？憧憬咗佢都睇唔到啦。但係你哋唔係啊嘛，你哋仲要捱落去㗎嘛，你哋仲要喺呢個地方生活落去㗎嘛，你哋仲要同一班，你哋仲要周圍喺香港巡嚟巡去嘅時候，你身邊都仲係會出現呢班警察㗎嘛，一個警察警隊嘅專業嘅形象已經徹底地破損啦。喂，有乜嘢可以挽救到呢班警察啊？有乜嘢可以挽救到呢班警隊啊？喂，就係呢件事過後要承認錯誤咯，就係話經喺呢個雨傘革命運動所出現嘅一嘅警察所做嘅行為，要有人去承擔責任，要有人去話俾大家聽，之所以會出現咁樣嘅狀況，之所以會有人着住制服揸住警棍喺度玩三國無雙，係完全係因為有人落咗錯誤嘅判斷、錯誤嘅指示。如果唔係，如果冇人負責任，如果冇人去承擔責任，過後跟住，然之後大家發現就係、其實警隊一路以嚟做嘅嘢係啱嘅，警隊喺呢40幾日以嚟做嘅嘢係啱嘅，係正確嘅。咁係咪即係 endorse 咗佢以後未來都可以咁樣繼續做落去啊？如果以後未來香港警察都係咁樣，呢個香港仲可唔可以生活啊？所以輸嘅，如果雨傘革命就此真係俾林鄭月娥嚇到，真係俾佢講兩句嘢，求其兇下你，整個禁制令話授權警察執法施行禁制令，就真係俾佢清到場嘅話，輸嘅唔單止係呢一場運動，輸嘅係包括警察，輸嘅係包括頒布禁制令，要求警察幫手執行禁制令嘅呢個法院，輸嘅係香港咁耐以嚟嘅專業嘅呢個咁樣嘅官僚嘅制度、公務員制度，所有嘅形象全盤破損，到時開通咗滬港通都冇撚用啦，有乜撚嘢用啫？雖然不嬲對我哋嚟講都係冇用嘅，但係當香港已經變成好似一個大陸咁嘅地方，變成好似上海咁嘅地方，你原本想借助香港嘅呢個咁樣嘅國際金融中心嘅地位，去推動中國嘅經濟發展，你都推動唔到啊！因為到時香港同上海根本就冇分別，你哋自己通嚟通去都冇乜所謂啦。所以大家係要明白一樣嘢，你而家喺度堅持緊嘅，唔係淨係你哋自己嘅訴求，唔係你堅持緊嘅，唔係淨係你哋自己喺呢場戰鬥入邊追求嘅榮耀，你哋堅持緊嘅香港嘅未來，而呢個未來好不幸地係包括埋梁振英佢哋班契弟嘅未來嘅。OK， 所以我哋係冇輸嘅空間。當然，我再強調一次，我哋唔希望大家有人受傷、有人被捕。但係，如果一旦清咗嘅話，你哋要有行動去表態咯。大家要香港人有行動去表態咯。我哋可能未必可以喺翻呢個地方，但係我哋唔能夠話冇咗呢個地方就默不作聲。喂，你打咗我呢度，我使唔使打翻你第二度啊？我使唔使要喺你第二啲地方 payback 啊？同埋，我再強調一次，兩次對話，一次對話。第一次就係話要對話，第二次真係對話，其實都係因為行動升級而導致嘅。兩次都係因為有行動升級，所以先要出現政府嘅對話㗎。咁政府而家林鄭月娥而家走出嚟同你講，佢話已經冇對話嘅空間，呢個簡直就係行動升級嘅邀請啦。
呢個完全就係對香港人、對雨傘革命嘅參與者作出緊一個行動升級嘅邀請，所以大家都要考慮一下，我哋究竟係咪仲要繼續係處於一個咁樣嘅膠着狀態？究竟仲要膠着到幾時？又或者當我哋面對緊連維持呢個膠着狀態都冇辦法維持落去嘅時候，我哋應該出嚟做啲乜嘢？我哋未必可能有具體嘅策略，未必會揾到任何人有具體嘅指示，但係最緊要嘅你要企出嚟。行出嚟，喂，譬如而家咁樣係咪先？其實大家我見有人影相上去呢個咁樣嘅，影相上去呢個咁嘅 Facebook， 話我哋今日哇人山人海賀台慶啊嗰啲咁樣，係呢個咁樣嘅。自從我哋喺呢度開始做節目以嚟，今日係相對嚟講比較多人嘅。但我頭先特登晏少少先落嚟做節目嘅原因係乜嘢呢？我其實頭先特登晏少少落嚟做節目呢，我以為我落到嚟已經可以喺十字路口做節目㗎啦，其實咁即係其實個人係仲係唔夠多嘅。人係仲係唔夠多㗎，喂，個行動點樣升級啫？你逼下就自然逼咗出去㗎啦。喂，頭先係咁呼籲唔好逼條行人路，而家點解唔逼條行人路？咁撚多人企喺度，冇位企啊嘛，係咪先？咁如果再多啲人嘅話，咁啊按下就自然升咗級㗎啦。咁但係無奈今日仲係未夠多人啦。譬如好似即係大家可能對今日呢個萬千吹雞賀台慶都仲係有啲嘉年華嘅期望啦，包括陳秀慧啦，因為佢係未食晚飯嘅咁樣，佢係諗住落到食咗啦，啱食咗啦。佢諗住落到嚟呢度，而家有好多人買嘢食嚟呢度啊，冇人會做呢啲嘢㗎呢度。你一陣間你自己去買嘢食啦，咁樣你使乜講兩句啊？我食咗啦，落咗嚟呢度有嘢食㗎。咩啊？得 OK。咁樣啦，我食咗啦。食咗啦。你2週年都講兩句啦，唔係咁樣食咗啊，食咗。2週年啊，2週年啊！我其實估唔到我覺得我哋一路唔執笠就最大成就嚟㗎啦，唔執笠就係最大成就嚟，對於我哋嚟講咁咯。真係2句。係啊，講完。唔係，其實我都要講嘅。其實《熱血時報》本來咧過咗1年之後咧，嗰個譬如啲計劃啊、進行啊，即係其實已經我哋以為係一個比較上軌道同埋穩定嘅一個狀態。咁但係去到1年即係之後或者今年嘅年中開始，我哋譬如成個網絡啊，即係嗰個面對嗰個攻擊啊同埋封殺咧，即係後尾我哋有遇過。如果你哋有聽我哋之前節目，你知道我哋直頭俾一個香港好大嘅網絡供應商直頭 cut 咗我哋嘅，即係令到我哋喺個網上面消失咗差唔多成個禮拜，即係有啲咁嘅事曾經發生過。咁所以其實到而家我哋，譬如今日我哋即係萬千 DDoS 就賀我哋台慶啦，咁樣今日我哋處理咗好多啦。咁係好難嘅，即係所以同埋我哋今年有一個好大嘅 project，就即係因為即係面臨呢個雨傘革命，我哋決定 cancel 咗咁樣。咁突然間我哋又好似變成即係歸零咁樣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會唔會明明啲嘢好似咧溫得好似好順利啊咁，即係唔係好順利？即係我意思係好似穩定啦，可以穩定落嚟啦，咁可以諗一啲即係會唔會有其他發展計劃嘅時候，突然間又即係好似變成一個歸零嘅狀態，我哋而家又要好小心、好謹慎咁樣去面對我哋嘅財政狀況啊，即係同埋嗰個即係之後嗰啲計劃啊咁樣咯。咁冇啊，呢個就係我哋嘅狀態，但係冇辦法啦，因為即係呢個可能就係我哋要面對。即係我哋都係被挑選的新媒體咁樣咯。都唔明你講嘢點解會有人拍手掌㗎？所以你講啊。拍咗先啦！2週年啦，咁啊今日《熱血時報》2週年嘅日子啦，咁就戶外直播啦，咁就即係如果回翻睇，其實我都係喺即係最初期就即係由喺黃特選舉開始咁啊，簡單地幫手啦，咁啊及後開展咗網台節目啦，咁又幫下手咁樣出現咗喺度啦，咁直到今日啦，咁就我都認同阿泰國講嘅，其實我哋係一個瘋狂嘅計劃嚟嘅，甚至去到今日我哋覺得呢個瘋狂嘅革命嚟嘅，因為做咗2年都係做緊一個革命嚟嘅，咁就呢2年當然啦，一開始我聽阿黃達同我講嗰樣嘢就因為我係一個我係一個視野好狹窄啊、好短淺嘅人嚟嘅，甚至我都同阿譚仔差唔多。我其實如果2年前咧，我都會出席遊行嘅時候咧，我係唔嗌口號啊，我係唔講嘢嘅。即係我同阿羅生係一樣嘅，即係我係搭小巴係唔敢嗌落車嘅，我都係。我到而家都係嘅，我上到你咁嗌，唔係你聽唔到啫，你係司機。我係真係唔敢嗌，我係搭到總站嗰啲人嚟嘅。咁但係而家錯咗唔知乜鬼。咁就
瘋狂嘅計劃啦，由最初如果2年前啦，黃仁達好行過咁樣隨口講一句就，譬如我哋啊係咁已經係最起碼都超越人網啦咁樣，好可惜到而家都做唔到，真係唉咁樣。咁就，但係一路以嚟，我哋呢2年都係瘋癲咁樣做咯，即係不論係節目嘅不斷增加啦，你發現我哋增加8點嘅節目與政治啦，增加埋朝頭早嘅節目啦，但係你發覺就係增加節目都係唔神奇嘅，最神奇都係得一個人做啫嘛，即係係啊，呢個係最瘋癲嘅。跟住報紙一開始就有啦，跟住就搞劇場啦，劇場又係一個瘋狂嘅計劃，因為全部人係冇做過劇咁滯啦，即係90成人啦，跟住就漫畫啦，即係不斷推展新嘅嘢，都希望喺唔同嘅文化層面嗰度都希望推動我哋嗰個政治嘅理念啊、政治嘅信息咁樣啦。呢2年因為做緊瘋狂嘅計劃啦，咁直到呢個月嘅出現啦，呢個月就係雨傘革命啦。有一晚我做節目就有個女士不斷強調呢個唔係一個雨傘革命，係一個雨傘運動啦。咁當然呢個革命嘅嘢其實講緊係一個好闊嘅一個説法啦。除咗係對政權嘅挑戰啦，亦都係對政治制度嘅挑戰。佢今日出嚟梗係挑戰政治制度啦，梗係想改變佢啦。我都唔明林鄭仲喺度講乜嘢話要依附基本法嘅，都已經犯緊法啦，仲同我講咩合法啫？即係一個唔正常人嘅狀態啦。所以去到近半年，我哋不斷宣揚講緊嘅係，其實我哋係一個宣揚緊常識嘅一個節目，真係陰公，已經係去到咁嘅地步，大家都喺度退守緊，好似咁樣。咁一路處喺一個，即係跟住開始雨傘革命。我覺得除咗係阿泰之前喺度講嘅係一個媒體嘅革命，我哋處喺一個新媒體嘅革命。我哋希望做一樣嘢係唔依靠可能係大廣告商啊或者既有嘅傳統之外，跟住我哋做咗另一個革命。阿盧斯達一個文章曾經講過，係革緊一個既有社會運動模式嘅一個革命。我哋再唔係一個遊行啊，一個飲雞湯嘅絕食啊、接力絕食啊、着救生衣跳海嘅一個社會運動。而家係大家已經係冒緊一個險，係出嚟搏緊命嘅時候嘅一個社會運動啦。我諗今時今日，如果你再遊行去政總，跟住搏爛隻飯碗，話打爛飯碗，你都笑佢啦，係嘛？即係已經喂，但係我哋做緊2年嘅一個教育嘅一個工作，你1個月就已經進化咗。呢個係香港人自己嘅一個瘋狂。跟住我哋呢2年除咗面對係萬千 DDoS 嘅一個攻擊之外，我哋唔單止係網絡上嘅攻擊啦，我哋唔單止係政敵嘅攻擊啦，我哋亦都係有同路人嘅攻擊啦，不斷俾人抹黑啦，不斷俾人用謊言謊話去抹黑與公民嘅不斷一路努力緊嘅工作啦，我哋手足無償嘅工作啦，我哋付出咗好多啦，係超乎我嘅想像。我想講嗰種嘅付出，咁亦都係學阿泰所講啦，認識到好多唔同層面每一個行業嘅可以話係頂尖獨當一面嘅人物啦。於是，我裏面認識咗好多啦。唔係你最慘，以為開頭全部都係毒撚啊嘛，但係點知咁多女咁樣？點解個都咁勁啊？係好恐怖，但我又唔敢舉嗰啲例子啦，係好震撼嘅一啲好犀利嘅嘢啦，即係差唔多係指住個紅館話呢條橋我奮起嗰啲咁樣，即係類似嘅，真係咁嘅。於是乎係一個臥虎藏龍嘅地方啦。咁跟住呢個月就已經係一個好大嘅進化啦。跟住其實最辛苦係好似阿皇后所講，就我哋面對緊好多唔同嘅攻擊啊，不論係實體啊或者係非實體嘅耳語啊，一啲政治嘅鬥爭啊，我哋被抹黑啊，遇到好多嘢，面對嘅壓力會好大啦，精神壓力、心理壓力會好大啦，但係從來都係一啲嘅假話、謊話去對我哋嘅抹黑啦。其實我唔明點解你唔攞啲實質嘅嘢抹黑，不如我今日教埋你點做啦，即係隔離嗰啲，不如我教埋你點樣抹黑啦。其實我發現到一樣嘢咧，係我自己會咁樣做嘅，但係咧我又發現原來熱血公民都係會咁做，但我唔代表佢解釋啦，因為我唔代表到熱血公民點解會咁做啦。喺成個雨傘革命咧，我哋係唔帶黃絲帶嘅喎。咁我冇問佢哋點解唔帶啦，咁我就問自己點解唔帶啦咁樣。咁係其實我一路冇帶黃絲帶，或者我到 Facebook 冇去轉個 profile pic 係黃絲帶嗱，我唔代表熱血公民嘅説法，我自己會咁覺得就係、我係唔想帶黃絲帶嘅。點解咧？呢個真係好分化，我突然間覺得，但係我又都講咗咯咁樣。我係好愛呢個香港啦，香港係我哋嘅屋企啦。我哋香港係即係尋日有提到啦，香港係國際金融中心、一個國際大都會啦，一個好著名嘅城市啦，甚至係中國冇咗佢唔得嘅一個地方啦，一個錢銀要攞嚟轉走嘅地方啊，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根據地啦。香港有咁重要嘅地方，係一個咁出名嘅地方，係咁有地位嘅地方，我唔需要有一個標籤去標喺自己個心口度，話俾人聽我係正常㗎嘛。
即係我唔希望我嘅香港係發展到要有個標籤貼喺心口度話俾人聽，我係有智慧同埋有常識嘅人㗎嘛。即係其實個行為本身都有啲唔正常。所以調翻轉嚟講，我見到成個差館都係藍絲帶，我覺得可以理解喎。但我屋企有藍黃絲帶嘅。但你嗰個係你我屋企自己個門口係有人嘛？我屋企門口係有藍黃絲帶嘅。你係舊有嘅既有原因而藍咗黃絲帶啊嘛，咁當然黃絲帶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演繹啦。咁我哋甚至我哋嘅物資站都係冇派黃絲帶，即係如果我哋最初咧，我成日都喺物資站嘅時候，尤其是喺金鐘啊，啲人要行過咧，又唔攞水、唔攞飯盒、唔攞朱古力、唔攞退熱貼、唔攞保鮮紙，佢淨係問有冇黃絲帶，咁我哋都堅決冇，去隔離攞啦咁樣。咁呢個我唔知啦，你訪問下其他手足或者訪問物資站點解會冇啦？咁我自己就係我好唔想係咁咯，我好唔想周圍話俾人聽我係正常咯，因為正常嘅應該係正常擁有噶嘛，留翻啲藍絲帶嘅周街藍，咁我可以分清分楚啊嘛，有啲嘢。咁呢個就係我對於時報睇法。嗱，我自己咁樣睇嘅，因為其實你話呢2年時間咧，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啦。即係長嘅地方就係因為我哋喺嗰個不斷係瀕臨喺嗰個危殆嘅邊緣，又變咗嚴重。咁但係都係危殆啦而家。你話藍唔藍嗰個黃絲帶咧，其實有時我會覺得嘅就係、其實係都係一個幾可悲嘅感覺。即係其實有啲時候咧，見到香港人係好多時候係要用一啲嘢標示自己，我係仲有一啲嘅價值係堅持緊。唔係，我覺得你哋呢個討論好奇怪，嗰個只係一個符號嚟嘅。唔係，我未講，我就係呢個字，我轉接嘅啫，我轉接嘅啫。唔係，我想講一樣嘢嘅就係，其實你話呢2年時間對我嚟講，《熱血時報》又或者我哋做緊嘅嘢，我會覺得嘅就係我哋其實講嚟講去有個口號啦，就係、或者我哋嘅信念啦，就係、成功之前絕對不要放棄夢想。咁但係其實喺呢2年時間裏面，我有一件事令到我自己比較深刻嘅就係話，因為有一個學生，我嘅學生啊，佢係偶然咁樣知道我哋其實有個時報有個節目啦，咁熱血公民教育啦。咁跟住佢聽完之後咧，佢係做咗一件我冇諗過嘅事啊！因為同好多大家坐喺度嘅人嚟講嘅話，其實問大家咩，你嘅夢想係咩，你係會講唔出。但係對於我嚟講就係點解呢一句説話重要嘅就係、我會覺得我哋一直做緊嘢其實係我自己啦、香港人啦或者整個香港啦。我哋其實而家好少啦，好少見到有唔同嘅人係堅持住要創造夢想，即係無論係你自己又好，你嘅社會、你嘅身邊嘅家庭、你屋企人都好，你好少鼓勵你嘅屋企人創造夢想。包括嘅就係譬如你有仔女嘅話，你喺小學嘅時候或者幼稚園嘅時候已經係幫佢安排。佢嘅童年就係消逝咗嘅，佢已經係好細個已經係學習咗係拋棄夢想、棄掉夢想。咁但係點解我話嗰件事係令到我比較深刻就係因為嗰個學生聽完之後，我哋個節目有講乜嘢係香港人，但係其實嗰個同學咧佢唔喺香港出世，佢唔知喺南美嘅咩嘅地方，唔係古巴，我唔記得邊度。佢阿爸阿媽咧其實仲喺嗰個地方喺嗰度出世。係因為當時係即係大陸嘅內亂，佢係啲黑工嚟咗香港之後，俾人哋去賣豬仔去咗南美洲。咁佢自己聽到我哋一啲節目係講緊自己咩嘅身份嘅時候，佢自己決定咗一個下定嘅決心，就係佢畢業之後佢決定去讀 engine。佢畢業之後佢決定自己走翻去以前嘅出生地，去南美，去尋找翻自己原來出生嘅地方。即係對我嚟講嘅就係點解成個嘅時報重要嘅地方就係、我會覺得嘅係我哋嘅信念，成功之前絕對不要放棄夢想。另外嘅就係我哋係講緊我哋要爭取緊民主，但係講嚟講去都係一樣嘢啫嘛。我哋希望每一個人有去爭取自己嗰個人生裏面嗰個唔同嘅可能性，你能夠爭取自己人生裏面唔同道路嘅自由。咁而能夠達到呢樣嘢嘅就係你係必須有方法，你必須鼓勵呢一個人有制度，有一個法制嘅保障，有個社會嘅規範，令到人人都可以去咁樣尋找、去創造自己嘅夢想。咁而呢一樣嘢其實你話係時報係咁睇，係咁樣，我自己呢2年比較深刻嘅例子。但係實際上翻嚟雨傘革命到而家呢度45日，如果成個運動最終係無疾而終嘅話咧，實際上你話係我哋嘅法治，你見到喺個過程裏面，無論係警方，無論係政府嘅打壓，無論係梁振英政府、建制派、所謂藍絲帶，所有用咗好多方法打壓同埋去嘗試將而家有嘅民怨，我哋爭取真普選嘅一啲訴求，全部係掃喺台底、掃喺床下底，當係乜都睇唔到。咁但係無論法治或者係
治安或者係警隊等等嘅崩壞都好啦。但係對於我嚟講，更加大嘅傷害嘅就係、假如如果成個運動係最終無疾而終嘅話咧，我會覺得香港或者香港人最尾喪失嗰樣嘢係最終喪生嘅就係我哋所有嘅香港人嘅每一代係唔會再有去創造自己夢想嘅機會。咁呢個我覺得係最可怕。你本身人見到嘅就係10幾年嚟香港人其實同機器一樣㗎嘛，大家返朝九晚五，有啲錢剩嘅時候咪去旅行咯。咁但係實際上大家嘅生命、大家嘅人生係可以好多嘅選擇嘅，理論上係咁樣。而有選擇就唔係人哋俾你咁揀，而係你可以創造到呢個選擇嘅機會。咁但係好不幸嘅就係喺嗰過去幾十年，我哋顧住揾錢，我哋顧住一啲好具體為咗揾食一啲嘅限制，我哋冇諗過原來最終失去自由嘅話，個代價係咁沉重。咁但係喺呢40幾年裏面，我哋見到嘅就係話，如果我哋唔能夠係堅持落去，最終無疾而終，無端端放棄咗，就話種子已經種喺你嘅心坎裏面，大家就翻咗屋企瞓覺嘅話咧，你會見到嘅係點解會話個傷害咁大？係源於因為我哋係將我哋嘅每一代創造夢想，創造夢想，而係獲得自由最基本嘅保障、最基本嘅規範，係一夜咁樣抹殺晒。所以講到底嘅就係希望大家繼續加油，相信大家會贏嘅話，一定會贏嘅。我講到呢度為止，多謝晒。係啊，咪佢其實日日講嘅嘢都差唔多。兩年前嘅今日咧，2年前嘅今日晏晝咧，我哋就喺西洋菜街，旺角嘅西洋菜街就去進行我哋嘅一個正式開台嘅發布嘅儀式啦。當其時我哋喺西洋菜街咧，即係呢度啦。我哋喺因為你知我唔識路啊，即係我哋喺西洋菜街咧，就喺度搭咗個台咁樣。咁當其時我哋嘅口號就係、越要我收聲，我就越要更大聲。咁呢個係《要時報》創立嘅時候嘅一個宗旨啊！因為當其時我哋2年前已經面對緊即係主流傳媒嘅徹底歸邊啦、河蟹啦、扭曲是非黑白啦。2年之後去到今日呢一個月以嚟，我相信你哋嘅感受係最深啦。你哋喺 TVB 都唔止一個俾人描述過你哋嘅暴徒啦，你哋亦都唔止一次喺主流媒體、喺主流嘅報章入邊見到你哋坐喺度嘅行徑係受到某啲組織嘅指示啦。你哋都唔止一次俾一啲咁樣嘅政府官員啊、主流媒體報導佢哋嘅講法，就話你哋有份買嚟嘅一啲水啊、呢啲咁樣嘅被鋪啊、地席啊、雨遮啊，各樣嘢都全部都係外國勢力干預嘅證據啦。你會發覺呢個時間喺呢個時代，呢啲主流媒體講嘅嘢根本就係黐咗線嘅。引用翻一位著名嘅 Poly 學生，佢喺呢個咁樣嘅 Facebook 所講嘅嘢，即係話你戇鳩都怕你嬲。咁但係問題就係話2年前當我哋《要時報》創立嘅時候，我哋話喂，而家呢個世界個個都講大話，又或者係3年前，我喺熱血公民標榜我哋要認同嘅一句口號，或者係我哋嘅一個標示，我哋一個 statement 就係做人最緊要正直。你會覺得黃洋達呢個人都戇鳩嘅，做人最緊要正直都值得攞出嚟成為一句口號嘅咁樣。咁但係問題你睇下而家呢個世界，你睇下呢個社會，正直係一個幾咁難能可貴嘅一個品格，係咪先？遲啲咧就嚟咧係會有個勳章，就係話呢個正直勳章，證明你平時係正直嘅嗰啲咁樣。而家唔係有個正直嘅咩獎學金？而家有個正直的人獎學金啊嘛。係啊，正直的人係咪俾啲傳媒㗎嘛？係咪啊？唔係啊。係咩啊？係啊，因為有人抽咗嗰間咩晉和地產即係抽起咗嗰個獎學金啊嘛，跟住有人發起佢哋自己建翻一個獎學金，嗰個獎學金叫正直的人獎學金。唔係，你諗下呢個社會幾悲哀？當呢個社會要強調正直係一種高尚嘅品格嘅時候，你就知道呢個社會係幾咁扭曲。但係我哋而家就係生活喺呢個咁嘅社會。2年前今日我哋喺西洋菜街，我哋要時報創立嘅宗旨就係越要我哋收聲，越要我收聲我就越大聲。而家今日面對緊去到2014年11月11號全民發聲嘅時代，但係呢一個咁嘅政權，佢哋依然鍥而不捨，依然喺度張牙舞爪，明張目膽地希望將你哋嘅聲音打壓落去，希望將你哋嘅聲音壓制。而呢個壓制將會喺呢幾日之內發生。
當佢要你收聲嘅時候，按照我哋嘅宗旨，我哋係咪應該越大聲咁樣嗌出嚟啊？我哋已經採取咗守勢，守咗40幾日啊！對於《熱血時報》未來嘅發展，其實我冇咩好講嘅。對於《熱血時報》呢2年嚟所有嘅感受嘅各樣嘢，對我嚟講呢啲係過眼雲煙嚟嘅，因為冇爭取到，冇成功達成到啲乜嘢，你只不過係越嚟越多節目啊，咁啊越嚟越多人聽啊嗰啲咁樣，咁啊梗㗎啦，屌那聲真係好聽㗎嘛，咁所以呢啲嘢對我嚟講係一啲成就感都冇，我不嬲都係咁多人聽嘅，即係對於佢哋嚟講多咗人聽，佢哋就好滿足啦嗰啲咁樣，咁但係對我嚟講冇嘅，對我嚟講係冇呢啲咁嘅感受，我要求爭取到嘅，我希望建設到一個，我希望可以幫助或者參與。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建設到一個可以生活嘅香港，建設到我哋香港係仲可以有美好嘅未來，建設到我哋香港嘅價值，仲可以令到我哋大大聲走出去外國，或者見到外國人去大大聲去講話我哋係香港人，有翻呢個自豪。而呢一樣嘢唔會俾人哋恩賜俾你哋㗎。唔會有人去俾，唔會有人當係一個禮物咁送俾你哋嘅。我再講一次今日林行止嗰篇文，林行止嗰篇文呢，當然喺網絡上面有好多人批評啦，但係其實你認真睇下林行止嗰篇文，當然林行止都曾經批評過我，話我口無遮攔咯，話我呢啲人即係喺網上面大放厥詞啊，話我呢啲人即係唔收嘅嗰啲咁樣。咁但係以我咁多年嚟，我係林行止嘅忠實讀者嚟㗎嘛，即係我屋企係會收埋嗰啲八幾年嘅著作，收埋喺屋企喺度研讀㗎嘛。當然我嗰幾本書係喺黃毓民屋企偷翻嚟嘅。咁但係 anyway， 你知我即係我不識做賊，不識公民抗命都要收集林行止嘅書，你就知道我幾唔喜愛讀佢嘅文章。我今日睇完嗰篇文章之後，佢話大家好應該對普選爭取真普選死心。佢話佢而家嗰個中共嗰個強硬，同埋佢對於梁振英嘅信任係不求能力，只求忠誠嘅，甚至乎講到話有能力嘅話移民走啦嗰啲咁樣。咁其實呢篇文章係講緊乜嘢啫？呢篇文章其實就係講緊你冇能力嘅人，冇能力移民走嘅人，冚家拎同佢反台啊！我睇到嘅我閲讀到嘅係咁樣喎。我閲讀到呢篇文章就係話，喂，你好聲好氣同佢講，佢唔撚會理你㗎啦。雖然我哋已經知道佢會好聲好氣講唔會理你，我哋已經摒棄咗頭先阿泰嗰啲講嗰啲，或者阿四講嗰啲咩遞信啊、絕食跳海嗰啲，我哋已經摒棄咗呢啲嘢。但係我想講，真係唔好喺呢個位置自我滿足，係真係未夠咯。尤其是過多2日，你就會發覺真係唔夠㗎啦。當我哋呢度俾人冚咗，當執達利嚟到，跟住差人嚟到拉埋我哋走，收晒我哋啲嘢嘅時候，喂，咁呢個時候你其實你仲有咩選項啫？我真係唔明啊！你仲有咩選擇啫？你未出嚟，你仲未出嚟抗爭嘅人，你仲有乜嘢選擇咧？我話俾你問我，即係你話俾我聽。而家香港係譬如七叔喺咪度啊？嗱，七叔係八足咁多爪。七叔屋企又建制派啦，跟住你就知，即係我講緊762啊，佢又夾 band 啦，又走去又去玩毒撚嘢啦，又去整公仔啊嗰啲咁樣，成日帶住個公仔出街話自己女朋友啦，我其實好想帶佢睇醫生，咁跟住然之後女朋友睇醫生，係一齊啦，跟住然之後又喺度玩嗰啲 board 啊、skateboard 啊嗰啲咁嘅，佢身處唔同嘅 group 噶嘛，而家身處唔同嘅 group。喺佢嘅觀察入邊，即係唔同嘅興趣小組或者唔同階層嘅人嘅，佢裝咗好多唔同嘅 group。佢發現而家就係話佢比較有代表性。其實我都發現到嘅，就係任何一個群體咧，都一定要你表態，要你分就係話，喂，你係黃絲帶定係藍絲帶？你係支持嘅佔領定係唔支持佔領？你唔出聲嗰啲就當你係支持佔領。咁逼住你要出聲就係話係啊，你唔支持佔領嗰啲咁樣。我想講，如果我哋冚一期收咗聲嘅話，你一係就好似林行止所講移民咯。唔係嘅話，你就好似我所講升級咯。再唔係嘅話，你又要唔移民，又要唔升級，你就等於係變咗藍絲帶㗎啦。你已經係你冇中立嘅場所㗎啦，喺呢個土地上邊，喺呢個城市，喺呢個環境，你已經係你只能夠去表達忠誠效忠。如果唔係嘅話，你根本冇立足之地啊！一個咁嘅香港點樣生活咧？嗰啲咁樣，我想講係我期望就係。我已經係去到呢個時刻，我唔知道我哋嘅台可以撐幾耐，我亦都唔知道喺呢個運動喺呢個雨傘革命嘅過後，又或者過程之中，我究竟會面對點樣嘅秋後算賬？喺呢個時刻，我已經唔夠膽去展望我自己
自己所謂嘅事業啊，或者我哋呢個平台，我哋可以有啲乜嘢進一步嘅發展，我哋今日死頂咯，又或者係盡量令到佢維持運作，就算拉鳩咗我去坐監，佢都有一定嘅資金喺度，可以令到其他人啊，譬如好似阿譚仔咁滿足啊咁樣，佢可以繼續發多啲聲啊咁樣，遲啲開個節目俾你就叫直頭叫做銅鑼灣譚仔咁樣，俾你長久咁樣做落去。假設我哋冇執笠的話，咁但係問題呢啲嘢都唔係最重要咯。最重要嘅係我希望今日亦都提醒翻所有曾經支持《熱血時報》或者認同我哋《熱血時報》理念嘅人，記起翻我哋2年前開台嘅時候樹立嗰塊牌就係話嗰塊標語就係話越要我收聲，我越要更大聲。喺呢兩日，好可能我哋譬如我哋駐守喺度，你可能過2日上網睇，可能我哋就俾人冚咗旗收咗聲㗎啦。咁但係當我哋俾人冚咗旗收咗聲，當然我唔會收聲啦，我喺臭格都會屌佢老母啦。咁但係你哋都要做翻啲嘢，令到我哋嗰個香港人嘅聲音可以更大地去發到出嚟。我哋盡量即係除咗抗爭嘅角度，我哋喺媒體上面都或者係信息傳播，我哋都盡量盡我哋可能每一日。或者往後嘅日子，無論咩狀況都好，有錢又好，冇錢又好，就算冇錢都可以喺 Facebook 出下 post 嘅啫咁樣，又或者冇人咁樣點樣寫2個 status 都係做到，我哋都盡量去做到最後一刻。咁譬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呢個運動入邊，我覺得我最熱血嘅地方就係我每一日都喺度講英文啦，我每一日都用我出眾嘅英文，有輕輕英國口音嘅，英文，每日都喺度同唔同嘅外國媒體去接觸，希望將真實嘅一面傳遞到俾佢哋聽啦。咁其實個節目就唔做好長啦，一陣間我想完咗之後，我哋大家都可以難得咁多人聚咗落嚟，都希望大家就當呢度係大台啦咁樣，唔係當一個講台啦咁樣，咁啊大家去都發表下你哋嘅意見，你哋對個運動點睇啊，往後點睇啊？但係喺完結之前咧，我想講翻一樣嘢咧，就係咧，琴晚咧，因為有一個記者咧。佢知道，即係佢都知道《熱血時報》2週年啦。咁佢唔知今日喺咪度？嗰個德國記者嚟，咁佢都想，即係佢都發覺我哋係一個比較特別嘅團隊。咁啊，做一個佢做緊一個關於熱血公民嘅一個調查報導咁樣。咁跟住咧，佢做呢個報導嘅時候咧，除咗訪問我哋咧，佢都周圍去訪問唔同嘅人啦。佢會訪問長毛啦，即係佢會走去訪問長毛問啊，你點睇黃洋達同埋點睇熱血公民啊？你點睇又有訪問張超雄啦。佢最好笑，佢琴日走咗去訪問肥佬黎啦。咁跟住肥佬黎就話嗱 off record 啦，唔好講啦，幫我哋收咗錢嗰啲咁樣。咁啊跟住然之後話肥佬黎就轉介咗個外國記者去揾阿何俊仁啦。跟住何俊仁咧就喺個訪問期間咧超正。何俊仁真係香港之光嚟嘅，我想講。何俊仁面對外國記者，個外國記者有個外國媒體走去問何俊仁關於佢點樣睇黃洋達，點樣睇《熱血時報》。跟住然之後佢當然就話啊，佢哋唔係自己人啦。即係佢哋唔當佢我哋即係成個泛民主派唔會當熱血公民係自己一 team 啦，又話佢哋即係做好多嘢係攻擊其他嘅民主派啦咁樣，咁我梗係攻擊你啊大佬！咁啊跟住然之後又講就係佢哋成日做啲嘅破壞運動啦，咁跟住然之後呢個真係超經典啦！你哋做好心理準備，真係笑到你撲街。講真嘅，坐低啦，講真嘅，跌親唔好。佢係跟住個記者問佢有啲咩具體嘅例子係呢班civic passion 嘅人係不斷咁攻擊其他嘅民主派人士，同埋做一啲嘢係會傷害嘅民主嘅。跟住舉個例子就係話係呢班熱血公民啊，成日都話劉慧卿係四方西嘅。英文係咩啊 ？Square cut。佢係用英文講喎。咁點再解啊？佢用嗰個鬼佬唔識解。How to explain？嗰個鬼佬唔識解，跟住個鬼佬就走過嚟問我咩係 square cut。跟住我哋琴晚成班喺度笑到仆街，係已經唔理個地下乾唔乾淨，笑緊到碌地。你點會咁樣同外國記者講嘢㗎？咁你使唔使叫阿劉叫佢去講清講楚再解啊？我哋有嘗試去解釋俾佢聽，即係我哋話即係你揾彭志銘嚟先喎，首先要。
即係佢即係解釋佢咩嘢都唔滿意啊嗰啲咁樣嘗試解釋，但係真係冇辦法去描述到嗰個咁點解又會嗰個語境嗰個語境㗎嘛，真係冇辦法去描述到嗰樣嘢。仲係當然我要澄清，唔係我哋講嘅，唔係我哋講嘅，同埋我一路都唔主張人哋講呢樣嘢嘅。咁但係我係唔明白，就係話，喂你諗下喎，你咩啊？喂，你諗下喎，因為外國記者好啦，你嗱有即係有外國記者，譬如外國記者有時都會問我點樣睇 Civic Party 啊，點樣睇 Labour Party 啊，乜乜物物嗰啲咁樣，咁咪屌你喂大佬，你喺外國記者面前你盡量 mild 啲咯，屌你咪佢係代表乜乜啊，不過佢又點啊嗰啲咁樣，你都唔會無端端喺度話佢離地中產啊嗰啲咁樣噶嘛，你唔會無端端中間偏右啊？你唔會無端端講呢啲嘢噶嘛，講嚟做乜嘢啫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喂呢個真係何俊仁嗰個講法真係冇撚得定。喂，何俊仁唔係第一次㗎啦，佢真係專係咧面對任何人都係中意咁樣講是非㗎。唔係你講是非唔緊要，你唔好講 square cut。屌啊！你點會覺得嗰個係一個？嗰個點解會有一個例子咧？即係你明白呢啲人就係你竟然就係傷害民主嘅例子。唔係啊！喂，呢個人真係弗洛伊德未死嘅話，真係要幫佢睇一睇。呢個人滿腦子都係性愛嘅，點樣？開會就掛住睇鹹相，接受外媒訪問掛住講呢啲。喂，真係好抑壓到呢條友啊！阿泰，你講啲咁撚抑壓嘅條友，你咪好有共鳴咯呢啲人。我冇，我相信同身高有關嘅。唔係啊！你首先就係你將嗰樣嘢翻譯成為英文就已經係創舉啦。呢啲唔係，但係你 square cut 但我想知道德國記者有冇問佢解釋，進一步解釋喎？即係佢係唔係啊？嗰個記者好震驚啊！佢縮咗喺度啊，跟住well 咁唔夠膽繼續講落去，跟住佢翻嚟呢度先至再同我哋講翻。喂，佢話你哋咁樣，究竟佢問你，佢有冇問你係咪指 organ 啊，定還是咩先？定還是四方台啊、麻雀嗰啲？佢梗係知係乜嘢啦。咁但係佢問題佢唔知點解啊嘛。同埋即係佢當然知道係一個侮辱人嘅言辭啦。係。咁但係佢唔明白嗰個侮辱係侮辱到咩程度啊嘛。但係佢都好震撼。哇！屌你外國人喂，有冇尋晚冇叫你示範一次啊？唔係啊，同埋外國人係唔會咁樣講粗口噶嘛，唔會講到咁樣，唔會飽識到咁嘅地步啊嘛。咁對佢嚟講真係好震撼。我覺得要出信去投訴佢喎。投訴邊個？好似李大，即係喺 Facebook 講粗口，佢而家外國媒體前面咁樣講粗口喎。唔係咁，你要等個報道出咗嚟先得㗎。咁呢個記者私底下話俾我聽啫。大家保持秘密啦，當冇聽過，當冇聽過。啲私底下講好啦，私底下講嘅啫，私底下講嘅咁樣。咁就嗱，我哋一陣間就咁啦。不如果大家未走，我當然唔希望大家走啦。我希望大家即係喺林鄭表現咗強硬嘅一個話冇對話空間嘅情況底下，我希望當然更多人留低啦。咁所以嗱，今晚咧乜嘢啊？今晚11點鐘咧，11點做咩事啊？呢度做咩事啊？切蛋糕，我搞啲咁嘅嘢，我是但啦。咁等我講埋先。咁今晚一陣間11點鐘咧，我哋仲有2個節目嘅，咁係會錄播咗嘅。咁一陣間11點鐘咧，阿小蔡咧就都會喺呢度做直播節目嘅。咁而小蔡未做節目之前咧，我希望可以大家參與下。即係唔好淨係得我哋講，我都希望你哋發聲，無論係對於係行動升級定係點樣啊，或者對於林鄭月娥嘅講法，我都希望你哋去講下你哋嘅意見，或者係嚟緊，又或者大家可以討論緊面對嗰個清場嘅策略咯。呢2日就會發生㗎啦咁樣。咁呢2日清場，大家有啲咩見解咧咁樣？因為係咪繼續佔領呢個西洋菜街咧咁樣？我一路都以為呢度係西洋菜街嚟嘅，所以我唔覺得自己係違反禁制令。咁我都希望大家講一講，同埋咧就係喂羅生，你一陣間一定要同我拍條片，你一定要同我拍條片，你一定要同我拍條片。I'm just a otaku in Mongkok。你要着啲件，你要着啲件咯。I'm just a otaku in Mongkok 嚇。We are very peaceful. We just want democracy and want hunt。你一定要。你俾我。Please help us 咁樣，跟住你睇下呢條片可唔可以俾碧咸睇到？I like Monhan too 嗰啲咁樣，跟住就走咗過嚟，同你一齊去集會所打 Monhan，咁啊實清唔到場啦！嗱，你一定要拍啊！琴晚走數又唔拍呢條片。呢件衫係安排俾佢嘅。呢件咩衫嚟㗎？開插我啦！呢件續緊衫嚟㗎，我想出聲好耐㗎啦，其實。咁樣啦，今日係2週，係咪要切蛋糕啊？咁樣咁快啲做咗呢啲。咁我哋不如一齊唱生日歌啦！你自己唱啊！
唔係你哋唱啦，你哋唱，你哋唱。我喺度咁耐都冇唱過生日歌。冇喎，都要唱下啦。同埋台慶唱咩生日歌啫？台慶同生日係兩個概念嚟㗎。唔係啊，咁但係 TVB 明明都係會 Happy Birthday to TVB。唔好，我哋唱城邦會戰勝歸來。我唔識唱喎。我唔識唱，我淨係識唱嗰句咩恐高風乜嘢。喂，唱佢改編嗰種咯。算啦，唔好唱歌啦，好啦，我哋切蛋糕，咁我哋就希望下年呢個時間，熱血時報依然存在啦。我哋都希望我哋呢場雨傘革命可以爭取到成功。希望咁耐以嚟喺旺角嘅或者唔同嘅地點喺龍和道啊、喺金鐘啊、喺銅鑼灣啊，甚至乎喺尖沙咀，我哋流過血、流過汗唔會白費咁樣。咁就我哋好啦，唱啦係是但啦，唔唱啊，真係唔唱啊。好啦，咁我就切蛋糕啦。好嘢。好多謝大家，咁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到而家到呢度為止，希望大家繼續堅持，我哋最後會贏嘅，多謝晒。好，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節目啦。大家好，我哋呢個係熱血時報嘅網台節目，咁而家係直播進行緊嘅咁樣。咁阿貓 pair pair 而家好 Q 多人喺度，多人到爆炸咁樣。咁點解咁多人咧？就係因為咧今日咧係呢個咁樣嘅。嗱，你睇下大家幾有台慶嘅自覺，係啊，個鏡頭嚟到嘅時候係會揮手嘅。咁係嗱呢個就係今日就係2014年11月11號，咁樣咧今日咧就係咧熱血時報創立2週年嘅日子嘅。咁就係我哋今晚就 suppose 係台慶嘅，咁樣就會有啲原本有啲慶祝活動嘅，咁當然而家乜鳩都冇啦。咁但係我哋都繼續即係繼續喺呢度都係一種。都幾特別嘅活動嚟嘅咁樣，咁我哋最好啦就係去到2週年嘅日子，可以喺呢個旺角街頭同大家講我哋熱血政治本土起義。咁呢個都係一個幾特別嘅時刻啦。2年前嘅我哋由9月份開始啦，就開始籌辦呢個熱血時報啦。第一年嘅11月11號咧，我哋仲懶係中產咁樣，蘭桂坊喺度搞我哋嘅開台嘅呢個 launch party 啦，跟住然之後仲請埋啲名人嚟啊嗰啲咁樣，名人包括大班咁樣。咁我哋今日就唔叫大班嚟，因為大班嚟親就叫人切嘅，仆你街，成日拉係叫人切咁樣。咁我哋佢唔開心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切咗大班呢個喺名單上面切走咗大班啦咁樣，咁啊冇邀請佢嚟。咁其實咩人都冇邀請嚟，咁係亦都唔需要邀請。因為係香港人嘅，自然就會出到嚟旺角或者係銅鑼灣或者金鐘，咁啊 just happen，只不過我哋就喺旺角去做呢個直播啫。咁第二年嘅11月11號，即係上年啦，即係上年嘅11月11號，即係我哋成立嘅1週年嘅時間咧，我哋嘅慶祝活動咧，個台慶咧就已經改咗喺街頭㗎啦。係啊，中環遮打花園。我哋嗰陣就係我哋反而佔領過中環喎，原來人哋冇佔領過。咁就係我哋就喺遮打花園咧，就係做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嚟到去慶祝台進行一個集會，跟住就喺街度咧就飲食啊嗰啲咁樣。咁但係今日都唔會有啲咩飲食㗎啦，因為即係亦都唔會喺度搞到相當之 party， 相當之喜慶一樣。咁但係我係高興嘅，高興嘅地方就係在於今日冇俾人清到場，我就係高興㗎啦。今日仍然有呢個咁樣嘅佔領場地喺度，能夠可以大家一齊共度我哋呢個熱血時報2週年嘅日子，我就已經係高興。2年前成立呢個熱血時報嘅時候，當然我哋係希望令到香港有一個比較進取或者係爭取更好嘅權益，同埋為香港民主可以更加進步嘅聲音可以出到嚟。兩年嚟，我哋都不斷努力啦，不斷嘗試咁樣，個過程都係做得唔好嘅咁樣，我哋亦都冇成功，即係話推動到啲乜嘢，即係其實有少少嘅，都係當然我人謙虛啦。咁但係即係實質上亦都唔係話我哋帶動到啲乜嘢，而2年後嘅今日，我哋係相當之榮幸，我哋呢個台呢個平台係依然存在。我哋好榮幸，我哋熱血公民啦，同埋熱血時報啦，可以喺一場雨傘革命入邊參與其中。呢個係一個香港人創造嘅出嚟嘅奇蹟。
一個係香港人，一個係香港人自己去寫下一個重要嘅歷史。咁我哋好榮幸可以參與喺入邊，亦都好榮幸我哋2週年嘅台慶可以喺香港人用佢哋嘅決心意志去打拼出嚟嘅一個佔領場地上面嘅進行。咁我哋希望借住我哋呢個平台可以鼓勵到更多人嘅參與，尤其是去到呢個11月嘅時候，呢個雨傘革命踏入呢個第45日，清場嘅壓力越嚟越大，但係與此同時咧，政府咧依然係拒絕對話，甚至乎咧係冇任何釋出善意嘅舉動。甚至乎係今日林鄭月娥走出嚟同我哋講就係話因為上次同學聯對話完之後咧，就睇到佢哋咧就冇顯示足夠嘅誠意咁樣，咁話冇對話空間㗎啦，仲牙斬斬咁話已經做好清場嘅準備㗎啦，即係再一次就強調就係話有呢個咁樣嘅法庭嘅禁制令，佢向佢為佢哋背書，咁隨時就準備好咧就去拘捕呢個咁嘅參與佔領嘅人㗎啦，嗰啲咁樣，佢其實隨時都係可以拘捕㗎啦。由低溫開始就可以拘捕㗎啦，9月28號你都可以拘捕㗎，每一日你都係可以拘捕㗎。問題就係話，究竟你呢個咁樣嘅強硬清場同埋拘捕係唔係得到香港人嘅支持？你試下將我哋呢度所有人都拉晒翻去，你嘅社會仲能唔能夠管治？你而家將我哋呢度嘅人拉晒翻去，其他嘅人會唔會有更多人出咗嚟呢？嗰啲咁樣，呢個係政府要去思考嘅。當然呢個政府係唔撚思考嘅啦，呢個政府直頭係冇腦嘅咁樣。咁但係佢係一個愚蠢嘅政府，佢係一個唔顧後果嘅政府。但係你哋都有責任、有義務要去將佢不顧後果嘅行動、不顧後果嘅做法，真係發生咗後果先得。如果唔係嘅話，如果佢不顧後果咁做，跟住原來最後又係冇後果嘅，咁你又只係俾奸人得逞，只係俾一班完全罔顧民意嘅人去教育咗佢哋，教育咗呢個社會，教育咗下一代。原來呢個政府真係可以罔顧民意嘅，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喂，好多人出嚟表達咗意見啊，表達咗即係往年啊7·1大遊行啊，或者係點蠟燭啊，喺維園點蠟燭啊，有幾多人顯示咗佢哋嘅不滿嗰啲咁樣。喂，你顯示咗個不滿，然之後政府不滿就接受，跟住然之後咧佢嘅行為就依舊，咁係冇辦法令到佢帶嚟任何嘅代價，唔可能令佢付上任何代價嘅話，咁樣佢依然就係咁樣㗎。而結果就係回歸呢咁多年嚟，佢就不斷咁罔顧民意，而人民亦都冇令到呢個咁樣嘅政府去蒙受任何嘅損失，去承受任何嘅代價。於是乎佢咪越嚟越罔顧民意咯，於是乎呢個香港咪越嚟越墮落咯，於是乎你哋嘅生活咪越嚟越撲街咯。所以今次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大家真係肯下定決心走出嚟承擔責任。亦都與此同時係甘受好大嘅風險，無論係被打嘅風險，無論係捱更抵夜、風餐露宿喺街頭度瞓街嘅所承受嘅辛苦，大家都願意去承擔。但係千祈唔好覺得夠，因為你做各樣嘅嘢唔係為咗自我滿足，唔係為咗生活嘅體驗，你係為咗令到呢個政府承擔到後果。喂，你哋可唔可以注意一下？我係為咗令到呢個咁樣嘅民生或者我哋嘅民主係真係有得以改善，所以未爭取到嘢之前，大家係要知道，我哋出嚟唔係為咗滿足下自己，我哋出嚟係為咗希望爭取到真正嘅普選，所以未有任何成果之前，唔好以為自己覺得已經夠。如果假設我哋一旦呢度或者係其他嘅佔領地俾人哋武力地清場，俾人哋強硬地清場嘅話，我唔該所有朋友，你哋記住，嗰件事係唔可以就咁算嘅，可能係聽日，可能係後日，或者係我哋現場呢度可能會俾佢清晒，又或者有人會俾人拉咗，咁係咪點呢？係咪覺得好啦，件事終於落幕啦咁樣？如果你心底裏有一瞬間咁樣諗嘅話，你同建制派有咩分別呢？如果呢度咁樣俾人清空晒，就係話跟住然之後就開始記錄啦，哇！我哋奇蹟地創造咗46日啦、47日啦、48日啦，又有咩分別呢？所以一旦我呼籲就係話，一旦俾人清咗嘅話，又或者我哋不能行動嘅情況底下，我希望大家都明白，我哋香港人係有責任、係有義務
去令到呢個政府上下，如果佢夠膽武力清場嘅話，係會有更多嘅人出嚟，係會有更多嘅地方被佔領。呢個係需要你哋身體力行去做呢件事先會發生嘅。呢個就係我嘅生日願望啦，唔係熱血時報嘅生日願望。OK， 咁啊，你哋講下先，等我飲啖水。講嘢都做乜撚嘢？我見到佢揦咪，我講先。咁其實我自己咁講啊，2年之前咧，其實當時創立熱血時報嘅時候咧，我自己嗰一刻咧，我覺得係一個好瘋狂嘅諗法嚟嘅，即係我之前咧2年前係咁諗。點解咁瘋狂？我嘅諗法嘅就係、因為當時其實明顯見到一個嘅情況咧，個情況係大家都知道2012年啦，咁立法會選舉啦，咁當時就係黃洋達參選啦，咁我哋大部分嘅人認識都係因為有啲可能嘅係小説，即係佢小説嘅fans 啦，又或者係網台聽眾咁，大家走埋一齊啦。當時其實成立熱血時報，即係對我自己嚟講嘅就係、我點解會覺得係一個瘋狂嘅構想嘅就係、因為我見到我係以往譬如讀書又好，又或者你睇政治分析啊、政治理論都好啦。你會覺得好多嘢啦，即係講得係好合乎常理。好簡單，又或者其實係好普通，但係當你去到個選舉過程裏面，你發覺原來一個真實嘅政治嗰個一面唔係你咁諗嘅時候，嗰一刻其實你係會真係有時會怕咗政治，因為你冇諗過原來黑暗嘅程度係可以到咁樣嘅地步。咁但係即使係咁都好啦，喺2年前嘅時候，咁點解我會覺得係一個好瘋狂嘅諗法？就係因為其實當時喺個選舉俾我自己一個，即係當時嗰個選舉嘅過程，一個助選嘅過程。我自己係睇得好清楚，原來我哋一直以為，即係我自己之前係好少參與，特別係政治，即係社會運動當然有啦，遊行示威當然有啦。但係你話喺嗰個政治或者嗰個政黨組織或者政黨之間嘅關係，其實好少接觸。咁啊，去到2012年嘅時候，先係真正面對一樣嘢，就係原來我以前好天真啲諗法咧係錯。源於嘅就係，即使我哋以前讀書嘅話，我哋都知道，譬如政黨有大家各自嘅利益，有各自嘅盤算。咁但係響好多普遍嘅人心目中，你以為民主派咁一定係正義嘅咯？你以為建制派一定係壞人，一定係邪惡嘅咯？咁但係去到一個選舉嘅時候，你先發現原來所有嘢唔係咁樣，而係原來好多人去到選舉一剎那，其實佢哋只係因為見到嗰個候選人熟口熟面，又或者見到相對嚟講，你係嗰個形象比較溫和、比較討好，咁就會係嗰一刻決定投嗰票，而唔會理究竟當時嗰一刻係啲咩嘅政綱啊、諸如此類等等嘅講法啦。咁到咗喺2年前係真係開始熱血時報，到而家今日，其實我自己咧係會覺得嘅就係睇翻轉頭。2年前我哋會覺得係一個好瘋狂嘅諗法，源於嘅就係我冇諗過我哋一班嘅手足，唔係話我哋之前話去低估咗自己嘅能力，而係嗰陣時我自己有個感覺就係我覺得嘅就係、喂，點樣可能其實一班網民或者一班我哋即呢個係一個講法啦，一班烏合之眾，因為大家唔知道大家係咩啦。咁走埋一齊嘅時候，你老味你就網民，唔係我自己啊，我自己咁講啦，所以咪我代表我講法啦 ，OK？唔係嗰一刻會咁諗，一開始嘅時候咁。你冇撚亂講嘢啊 ！send 信去理大投訴你啊！仆街網民。一開始係啊，你都講埋先啦。唔係，所以我一開始嘅時候，點解我會覺得一個瘋狂嘅諗法，就係因為我冇諗過原來一班人加埋一齊嘅時候，原來係會令到喺個過程裏面我係獲益咁多。意思嘅就係、其實我一直以嚟咧，其實我自己特別係因為我一直讀書讀上去，咁我係好少接觸其他範疇嘅人，譬如設計啦、廣告啦、傳訊啦，甚至係文書工作、編寫工作啦、編輯啦。咁喺個過程裏邊咧，其實係真係令到我原來發覺咗一樣嘢，就係原來政治傳訊或者教育嘅工作、公民教育工作。件事係可以係去到咁深入、咁深度，亦都咁複雜。咁於是喺2年之前有咁樣一個咁覺得咁瘋狂嘅諗法，但係到翻轉頭咁睇，去翻今日喺成個雨傘革命嘅過程裏面，我反而覺得其實而家係相對嚟講覺得輕鬆咗，唔知點解，即係唔係個運動啊，唔係個運動個氣氛令到輕鬆咗，而係我開始睇翻就係原來我哋一直做緊嘅嘢，
其實唔係好特別嘅嘢嚟嘅啫。我哋其實一直係宣揚緊一啲我哋覺得本身應該係大家常理，一個公民社會應該有嘅一啲嘅倫理關係，又或者一啲嘅常識嘅思維。咁但係結果喺香港一直呢幾年嘅生態裏面，無論媒體嘅墮落，又或者嘅就係政府嘅打壓，再加埋唔同制度嘅崩壞，種種加埋嘅時候，其實好多香港人我哋會自己係突然間喪失咗思考嘅能力。咁但係喺2年之後嘅今日，我睇翻原來喺雨傘革命裏面，我發覺其實我哋唔係一啲大眾或者一啲喺高官，甚至唔係幾用互聯網嘅人眼中嘅網民咯，唔係咁樣咯，而係嘅就係我先而家發現到嘅就係點解喺成個雨傘革命裏面，我自己會覺得係非常之榮幸，亦都係我相信係在座咁多位係大家今生係無悔嘅一件事。源於嘅就係你會發現到原來你係做一個香港人嘅時候，你想爭取民主嘅話，你係有咁多嘅可能性。即係以前我哋會諗嘅就係話，喂，爭取民主都係幾樣方法嘅啫，就係即係類似一哭二鬧三上吊啊嘛，就係遊行啦，跟住然之後去到嗌口號啦，跟住然之後去到嗰一下覺得你係嗌口號都冇反應，咁你絕食啦。但係絕食嘅話，你唔會到絕食到死，可能絕食咗24小時，跟住臨樓絕食嘅話，咁都唔得嘅話，最尾點咧？最尾你咪係着救生衣扮跳海咯。咁我哋以前係會覺得你係做爭取民主運動嘅時候，其實你係得咁多嘅可能性，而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喺嗰個過程裏面係要有人帶住你先識做。咁但係喺個雨傘革命裏面，我覺得點解話對我嚟講，無論熱血時報或者在座咁多位，甚至嘅就係話而家從事緊成個新媒體運動嘅，譬如 SoRad 或者其他嘅同濟都好，點解會覺得大家應該係好珍惜，同埋係要係更加之係 cherish， 更加之珍重呢一個機會。源於嘅就係我會覺得而家成個雨傘運動、雨傘革命成功，當然係靠大家香港人喺呢個時候，大家嘅主動，大家對於出住香港嘅最基本嘅關愛。咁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其實喺個過程裏面，我見到一樣嘢，新媒體的而且個過程裏面保持到成個運動嘅資訊嘅流通。而呢個係喺呢一個嘅過程裏面，我覺得係最重要嘅。源於係因為嘅就係2年前俾大家見到嘅就係原來所謂嘅主流媒體，佢哋為咗自己一啲嘅諗法、一啲嘅 agenda， 佢可以喺個選舉過程裏面嗰個經歷裏面，你會見到佢係做一啲抹黑、扭曲事實嘅嘢。到咗而家當然係變成一啲恆常嘅習慣。咁但係你見到喺個雨傘革命裏面嘅就係幾個區，無論銅鑼灣、金鐘、旺角，其實點解大家係會能夠一呼百應？大家能夠就係見到譬如10月17號嗰朝清場，朝早明明可能好少人，但係夜晚大家係會幾千人走翻出嚟係去光復旺角。所有嘅就係依靠其實每一個人，大家知道嗰個角色就係大家能夠保持資訊流通嘅話，你相信群眾就會出嚟支持翻自己，支持翻香港。所以講到底嘅就係話，而家可能大家面對住一個嚟緊清場嘅壓力，又或者嘅就係嗰個一啲嘅耳語啊，又或者心理戰上面嘅壓力越嚟越大。因為其實今日咧，我喺晏晝呢個時候咧，早呢個禮拜啦，呢個零禮拜係好少有啲人無端端走埋嚟同你講嘅就係話，喂，你哋留咗喺度咁耐啦，會搞到其他人啦，係時候清㗎啦。而家滬港通咧一推行嘅時候就會清理㗎啦。之前呢一個禮拜咧，相對嚟講少咗啊。但係喺日日都有啦，少咗啦，相對嚟講少咗，晏晝相對嚟講少咗。你觀察好離地，明唔明啊？係啦，我喺呢度喎，我喺度睇毛澤東與他的女人喎。唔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即係而家喺呢個目前呢個狀態，你係有一啲咁樣嘅情況，但係點都好啦，我會覺得嘅就係話，總之大家堅持嘅落去，同埋相信嘅就保持資訊流通，保持住嘅就係用真實、用事實去回應個謊言嘅話，我哋最終一定會贏嘅。咁我講住咁多先，多謝各位。俾兩支咪我做乜鬼嘢啫？係，咁我係要講嘅話，輪到係阿四唔講嘅，唔緊要啦。咁其實即係對我嚟，冇聲嘅喂。其實唔係輪流講嘅，你做咩啫？而家做緊節目嘅低能，你講啊！我其實對我嚟講，我感受冇咁深，因為對我嚟講，我反而我嗰個感覺就係就嚟熱血政治1週年啦，就嚟熱血政治1週年啦。因為其實我係即係由做熱血政治開始先至係
正式參與呢個熱血時報嘅工作啦。之前一路都冇話即係好投身呢個運動啦。咁但係就係、即係亦都係因為咁啦。點解好？即係其實一路做節目，其實我都係覺得好辛苦嘅。一路做節目都覺得好辛苦，因為成日都會有人問嘅，喂，你哋做主持係咪好爽㗎？哇！喺度又有幾多人睇你哋節目喎？點係咪好威啊？咁樣基本上其實我都係覺得，其實都唔係嘅，都係辛苦多好多啊！咁但係話喺今次呢個時間，喺今次呢個雨傘革命，我就覺得好彩一年之前我係有決定嚟做啦。好彩一年之前我係有決定嚟參與熱血時報嘅呢個工作啦。即係起碼而家我都可以去做到喺呢個運動裏邊，我可以做到比一年之前我能夠做到更加多嘅嘢啦，係咪？即係一年前我基本上我係近乎啞嘅狀態嚟㗎啦，係咪？但係居然都被揾我做主持，真係好真係犀利啦！你揀得好犀利啦！咁而家起碼我真係有眼光啊！係啊，你真係有眼光啊！真係，居然一年之後我可以喺銅鑼灣嘅傾偈會嘅時候，有時噏咗成粒鐘咁滯。但係唔小心揀咗湯姆啦。咁跟住 fans 話湯姆 OK 喎。咩啊？係啊，成日有人走過嚟讚湯姆啊，係啊，話佢講嘢甩甩咳咳咁好可愛啊嘛。係男嘅觀眾嚟啊，仲係呢個唔好俾湯姆知道。係啊，咁而家起碼即係話都可以有啲時候係嘛，間唔中喺銅鑼灣，即係我都可以開咪，即係講下嘢，即係做到多少少。起碼我可以比以前嘅我可以做到多少少，就係因為起碼呢一年我俾人肥咗咁耐啊嘛，係咪先？係咪元兇就喺隔離啦？咁但係起碼我一年我捱咗嘅成年都係有價值嘅。起碼而家我喺銅鑼灣都可以為大家每日講翻唔同嘅資訊啦。因為雖然我哋節目即係比較多時間喺旺角嗰度做啦，咁但係銅鑼灣同埋金鐘我哋都有我哋嘅傾偈會啦，係咪先？咁你就知啦，你喺銅鑼灣過嚟㗎嘛，係咪先？我認得你啦，梗係銅鑼灣得嗰20幾30個人，係。咁跟住，咁跟住起碼即係我都會比較多時間喺銅鑼灣嘅。咁樣每晚都會即係大概喺我哋熱血政治呢個時間，咁都有一個傾偈會啦。咁即係當然個人數係少㗎啦。喺旺角呢邊大家就比較多人聚集咗喺度等我哋節目開始，但係銅鑼灣嗰邊唔係㗎嘛，直頭係冇人㗎嘛。我係一條友開支咪喺度，跟住我係好大家喺度傾偈會嘅時間啊，俾大家自由發言，但係冇人嘅，下邊係冇人嘅。咁呢個時候點做咧？呢個時候我咪唯有自己講咯，係咪？起碼我經過咗呢一年嘅訓練之後，我係可以自己講到可能 at least 我講3個字或者講半個鐘，講翻當日嘅資訊出嚟。咁跟住到大家人開始聚翻喺度嘅時候，起碼都有10零20個人。咁通常有時情況好啲嘅，可能有60至到80個人咁聚喺度嘅時候，咁就會容易啲做到啦。咁即係起碼我覺得係我喺呢個銅鑼灣呢一個地方，我都係有少少嘅作為，可以幫到下呢樣嘢啦。就係因為靠住我喺熱血時報俾人肥咗1年嘅關係啦。咁樣跟住呢，係啊，咁係咁㗎啦，真係幾難得有機會出嚟講下嘢。係啦，咁所以就係話，即係最起碼今次我覺得係嘛，即係我都總算係嘛，靠住呢一年我都總算有啲用啦，終於。嗱，呢啲就喺個運動入邊找尋自我滿足嘅一個例證啦，咁樣。但係冇用嘅，你爭取唔到普選，你自我幾滿足都係冇撚用㗎，係咪先？所以講到尾就係話，譬如今日咁樣，今日係熱血時報2週年嘅台慶咁樣，咁我都喺自己 Facebook 都吹雞啊，大家萬千吹雞賀台慶咁樣，但係其實冇乜嘢好賀㗎，冇乜嘢好賀㗎。結果變咗萬千 DDoS 賀台。咁啊，今日有好多 DDoS 攻擊緊我哋嘅網啦，而家究竟個網係有冇係行唔行到㗎？係上到㗎係嘛？咁我都已經習慣咗啦。即係熱血時報2週年11月11號去到而家成立咗2年，咁都係處於一個隨時執笠嘅狀況嘅，都冇乜特別好慶祝。尤其是係自從踏入咗10月之後，我哋嘅狀況一路都冇好轉過啦。無論係我哋嗰個網絡嘅穩定嘅狀況啦，我哋嘅營運狀況啦，無論人手啦，同埋呢個咁樣嘅呢個咁樣嘅資金嘅營運嘅狀況咧，一路都係冇好過，我哋都係隨時會執笠。咁但係問題就係話譬如有一啲資金緊張嘅情況出現咗，就係譬如其實我哋每個月都會出一份報紙啦，我哋上個月都出唔到啦，咁咪就係人手同埋資金嘅問題咯。咁跟住然之後就係但係啱啱就叫做而家仲整緊啦，希望今個禮拜日可以出到啦。咁係即係變咗喺今個禮拜日，希望出版到新一期嘅《熱血時報》24期嘅《熱血時報》。佢 suppose 應該2週年之前就出現咗嘅，咁但係就出現唔到。咁但係2週年過完今日之後，究竟24期出版嘅時候，我哋嘅雨傘革命係已經結束咗啊？
俾人清咗場啦，定係已經成功爭取到普選咧？一切就靠大家啦。呢個係我哋能夠做嘅嘢，我哋即係盡做啦，盡做啦。有好多做得未夠好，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就係我哋睇到一樣嘢，呢樣嘢肯定嘅，就我哋未成功。而我哋由熱血公民成立嘅之初開始，我哋不斷講一樣嘢，就係成功之前，我哋絕對不要放棄夢想。而夢想唔係一種自我感覺良好嘅追求咯，夢想係要達成先至為之，即係先至係有價值嘅，先至有意義咯。即係純粹係擺一個夢想出嚟，係要嚟我畢生追求嘅。等我即係你睇下我個人幾追求啲嘢幾崇高、幾浪漫、幾偉大咁樣，咁呢啲係左膠所為啦。我哋係不斷咁批評呢一樣嘢。今次大家做得好多，行多咗好多步，行得好前，但係依然係未足夠。尤其是我哋而家面臨緊一個備受挑戰嘅時刻，你睇到呢幾日，你睇到呢幾日呢個咁樣嘅政府，無論梁振英、林鄭月娥擺出嚟嘅嘴臉，都係相當之臭臉啊！佢哋擺出嚟嘅嘴臉就係話：喂，我忍夠你哋啦！即係講緊你哋啊，我忍夠你哋啦！跟住又放風走出嚟話時日無多啦，跟住然之後加埋個滬港通出嚟，跟住然之後又話承諾咗習近平啊，一定可以做翻，一定可以維持好個秩序嗰啲咁樣，秩序使撚你維持咩？我哋自從佔領咗之後，我覺得香港嘅秩序係好咗嘅。咁係又話我一定會處理好個佔領嘅安排啊，跟住先換取一個 so call 嘅禮物。我琴晚講咗呢個完全唔係禮物。咁其實不斷咁嘗試去話俾大家聽，你睇到近幾日呢啲近呢一兩日啦，琴日同埋今日好多嘅建制嘅媒體啦、media 啦，不斷咁放風出嚟話俾大家聽，就係話，佢哋上完北京之後傾好晒㗎啦，有決心做㗎啦。然之後，與此同時亦都不斷咁放風，就係話唔使諗對話㗎啦，對話冇空間㗎啦，同埋不斷咁去塑造一個印象，就係話，喂，都受夠你哋啦，忍夠你哋啦。咁而家仲唔清點啊？嗰啲咁樣幾樣嘢加埋，嗰個清場嘅氣氛係好濃烈，唔係聽日就後日㗎啦。咁但係呢啲咁嘅姿態係咪代表我哋陷入咗危機咧？係咪代表我哋陷入咗個絕路咧？其實呢啲姿態更加突顯俾我哋見到嘅係梁振英政府嘅狗急跳牆。通常一個人俾人逼到絕路嘅時候，俾人逼到懸崖邊嘅時候，佢第一句説話咪同佢講：嗱，你唔好埋嚟啊！咁呢個時候你要做咩啊？梗係埋去啦！係咪埋嚟咁啊點咧？埋嚟又會有咩情況發生咧？我係好想真係指教一下啦，嗰啲咁樣。喂，你唔好埋嚟啊！你唔好嚟啊！而家不斷咁同佢講話夠啦，你哋唔好嚟啊！唔好嚟啊！嗰啲咁樣。通常一路講呢啲嘢嘅人一定係一路褪㗎。你見得多㗎啦喺呢度，係咪？喺呢度你見得最多㗎啦。你試下。通常你試下嘅時候一定係向後褪㗎，係咪先？咁係唔係淨係講緊示威者喎？警察都係㗎喎，直至佢有 back up 嚟啊！喂，真係大家都知啦，真係喐手打你嘅時候，邊有警告過你啊？係咪？你喺度現場你都見過好多次啦，真係嚟出手嗰陣啊，真係施放胡椒噴霧嗰陣啊，即係喺呢度幾次，我夠膽講喺呢度咁多次，我唔夠膽話次次都冇啦，但係10次入邊有8次都冇啦。佢係想射中啊嘛，佢哋就好了解啦，佢哋需要嘅實質成果。佢哋唔係為咗滿足嘅，唔係佢哋係為咗滿足，但係即係佢哋嗰個滿足係要射到你嗰下先滿足，跟住然之後係會耶嗰啲咁樣打到你嗰啲咁樣。你以為我講得好誇張啊？一啲都唔撚誇張啊！佢哋每一次掃蕩完一個地方都會拍手歡呼，黐線嘅呢班人。咁跟住，然之後，我想講嘅一樣嘢，你睇到近呢2日，梁振英又或者林鄭月娥，尤其是林鄭月娥走出嚟話冇對話空間，各樣嘅時候，你睇到嘅被逼急嘅，被逼到佢哋係感覺到係一個即係退無可退嘅地步嘅人，好明顯係佢哋。但係我哋出嚟佔領唔係為咗令佢情緒緊張㗎嘛。我哋出嚟佔領亦都唔係為咗令到佢腎上腺素激增㗎嘛。佢哋嘅狀況就係好緊張啊。但係有咩辦法可以解除佢哋嘅緊張啊？就係真係你哋俾佢哋清到咯。就係真係你哋成個佔領嘅行動真係消失咗咯。所以嚟緊係一個好關鍵嘅時候，我哋其實係一路邁進緊嘅，雖然嗰個佔領係膠着，但係俾到佢哋嘅壓力係不斷咁樣去上升嘅。喂，好簡單啫嘛！如果佢哋冇壓力嘅話，佢有你佔都得啦。佢去到咁樣嘅地步，佢而家去到咁樣嘅地步，係可以話出盡法寶，去到不惜摧毀一隊警隊，不惜摧毀一個法院，摧毀香港嘅治安，摧毀香港嘅司法，都希望將你哋清走。你就知道佢係急到一個乜嘢嘅地步。好老實講，就算佢清完之後，呢個香港都係不可管治㗎啦。
就算呢個咁樣嘅佔領徹底消失咗，佢會呢個佔領雨傘革命呢場運動，如果係失敗，如果係以一個全盤被打壓、示威者喪失鬥志嘅狀況落幕底下，輸嘅唔單止係示威者，輸嘅係成個香港，因為破壞咗嘅嘢就已經係破壞咗，包括我哋嘅法治啦。包括我哋嘅司法獨立啦，嗱，破壞法治唔係我哋破壞嘅，你要搞清楚。破壞法治嘅意思係為咗佢令到你哋知道，或者令到你哋去誤導你哋，以為你哋而家做緊嘅嘢破壞法治，於是乎不斷有唔同嘅官員，包括我哋嘅律政司袁國強同埋各級嘅官員，甚至乎我哋嘅特首都走出嚟講一啲扭曲法治嘅言辭，包括埋法官都係咁樣講。呢啲咁樣嘅言論，呢啲對法治精神嘅錯誤解讀，係已經令到我哋香港嘅法治體系嚴重地破損嘅啦。我哋點樣可以拯救翻我哋嘅司法獨立，拯救翻我哋嘅法治？點樣可以拯救翻我哋嘅國際嘅聲譽？唯一嘅就係令到一班曾經咁樣去破壞法治嘅人，去承擔翻佢哋嘅責任，要落台咯。呢啲人要讓步咯，要退卻咯。如果佢哋係冇事嘅，反而我哋散咗嘅話，咁即係佢講嘅嘢反而係正確嘅。如果佢哋講嘅嘢反而係正確嘅話，咁呢個香港就唔係一個值得大家去眷戀嘅香港嚟嘅啦。所以林行止今日咪寫篇文嘅，定係琴日寫篇文嘅，就係話如果係大家都要死心啊，各樣嘢咁樣。咁然之後就話甚至乎係追求普選啊！你睇到中共咁強硬，爭取普選都冇希望㗎啦。甚至乎可以呼籲大家即係話可以考慮下你哋移民走啊嗰啲咁嘅。企喺林行止嘅角度嚟講，我完全係認同㗎。我完全係認同㗎。林行止放棄咗好耐㗎啦，唔係今日嘅事嚟㗎啦。林行止都睇淡咗好耐㗎啦。林行止即係又或者咁講，以林行止嘅年紀嚟到講，唔通佢可以對香港嘅未來會有好大憧憬咩？憧憬咗佢都睇唔到啦。但係你哋唔係啊嘛，你哋仲要捱落去㗎嘛，你哋仲要喺呢個地方生活落去㗎嘛，你哋仲要同一班，你哋仲要周圍喺香港巡嚟巡去嘅時候，你身邊都仲係會出現呢班警察㗎嘛，一個警察警隊嘅專業嘅形象已經徹底地破損啦。喂，有乜嘢可以挽救到呢班警察啊？有乜嘢可以挽救到呢班警隊啊？喂，就係呢件事過後要承認錯誤咯，就係話經喺呢個雨傘革命運動所出現嘅一嘅警察所做嘅行為，要有人去承擔責任，要有人去話俾大家聽，之所以會出現咁樣嘅狀況，之所以會有人着住制服揸住警棍喺度玩三國無雙，係完全係因為有人落咗錯誤嘅判斷、錯誤嘅指示。如果唔係，如果冇人負責任，如果冇人去承擔責任，過後跟住，然之後大家發現就係、其實警隊一路以嚟做嘅嘢係啱嘅，警隊喺呢40幾日以嚟做嘅嘢係啱嘅，係正確嘅。咁係咪即係 endorse 咗佢以後未來都可以咁樣繼續做落去啊？如果以後未來香港警察都係咁樣，呢個香港仲可唔可以生活啊？所以輸嘅，如果雨傘革命就此真係俾林鄭月娥嚇到，真係俾佢講兩句嘢，求其兇下你，整個禁制令話授權警察執法施行禁制令，就真係俾佢清到場嘅話，輸嘅唔單止係呢一場運動，輸嘅係包括警察，輸嘅係包括頒布禁制令，要求警察幫手執行禁制令嘅呢個法院，輸嘅係香港咁耐以嚟嘅專業嘅呢個咁樣嘅官僚嘅制度、公務員制度，所有嘅形象全盤破損，到時開通咗滬港通都冇撚用啦，有乜撚嘢用啫？雖然不嬲對我哋嚟講都係冇用嘅，但係當香港已經變成好似一個大陸咁嘅地方，變成好似上海咁嘅地方，你原本想借助香港嘅呢個咁樣嘅國際金融中心嘅地位，去推動中國嘅經濟發展，你都推動唔到啊！因為到時香港同上海根本就冇分別，你哋自己通嚟通去都冇乜所謂啦。所以大家係要明白一樣嘢，你而家喺度堅持緊嘅，唔係淨係你哋自己嘅訴求，唔係你堅持緊嘅，唔係淨係你哋自己喺呢場戰鬥入邊追求嘅榮耀，你哋堅持緊嘅香港嘅未來，而呢個未來好不幸地係包括埋梁振英佢哋班契弟嘅未來嘅。OK， 所以我哋係冇輸嘅空間。當然，我再強調一次，我哋唔希望大家有人受傷、有人被捕。但係，如果一旦清咗嘅話，你哋要有行動去表態咯。大家要香港人要有行動去表態咯。我哋可能未必可以喺翻呢個地方，但係我哋唔能夠話冇咗呢個地方就默不作聲。喂，你打咗我呢度，我使唔使打翻你第二度啊？
我使唔使要喺你第啲地方 payback 啊？同埋我再強調一次，兩次對話，唔係一次對話，第一次就係話要對話，第二次真係對話，其實都係因為行動升級而導致嘅。兩次都係因為有行動升級，所以先要出現政府嘅對話㗎。咁政府而家林鄭月娥而家走出嚟同你講，佢話已經冇對話嘅空間，呢個簡直就係行動升級嘅邀請啦。呢個完全就係對香港人、對雨傘革命嘅參與者作出緊一個行動升級嘅邀請，所以大家都要考慮一下，我哋究竟係咪仲要繼續係處於一個咁樣嘅膠着狀態？究竟仲要膠着到幾時？又或者當我哋面對緊連維持呢個膠着狀態都冇辦法維持落去嘅時候，我哋應該出嚟做啲乜嘢？我哋未必可能有具體嘅策略，未必會揾到任何人有具體嘅指示，但係最緊要嘅你要企出嚟。行出嚟，喂，譬如而家咁樣係咪先？其實我見有人影相上去呢個咁樣嘅，影相上去呢個咁嘅 Facebook， 話我哋今日哇人山人海賀台慶啊嗰啲咁樣，係呢個咁樣嘅。自從我哋喺呢度開始做節目以嚟，今日係相對嚟講比較多人嘅。但我頭先特登晏少少先落嚟做節目嘅原因係乜嘢呢？我其實頭先特登晏少少落嚟做節目呢，我以為我落到嚟已經可以喺十字路口做節目㗎啦，其實咁即係其實個人係仲係唔夠多嘅。人係仲係唔夠多㗎，喂，個行動點樣升級啫？你逼下就自然逼咗出去㗎啦。喂，頭先係咁呼籲唔好逼條行人路，而家點解唔逼條行人路？咁撚多人企喺度，冇位企啊嘛，係咪先？咁如果再多啲人嘅話，咁啊按下就自然升咗級㗎啦。咁但係無奈今日仲係未夠多人啦。譬如好似即係大家可能對今日呢個萬千吹雞賀台慶都仲係有啲嘉年華嘅期望啦，包括陳秀慧啦，因為佢係未食晚飯嘅咁樣，佢係諗住落到食咗啦，啱啱食咗啦。佢諗住落到嚟呢度，而家有好多人買嘢食嚟呢度啊，冇人會做呢啲嘢㗎呢度。你一陣間你自己去買嘢食啦，咁樣你使乜講兩句啊？